而家香港有一样嘢好缺乏嘅，叫 common sense。如果政府政策咧，时时都系用一啲好迂回、折曲、指鹿为马、偷换概念嘅方式嚟讲咧，就大家梗系唔明白啦。呢个系政府嘅责任，唔可以话你唔明噶啦，好复杂噶，咁就唔讲咯，系咪？Hello， 大家好。诶，有啦，有啦。系。点解我唔明白？今日又嚟啦、嗯！今日系2019年嘅5月6日啊、嗯、，John、Billy，Hello。咁啊 ，Sam 啊，有事啊？又遭逢巨变啦！啊，睇下搞唔搞得掂啦？唉，呢啲嘢咁，但系咧，今日咧、啊，首先我哋一节目开始嘅时候咧、嗯，我就介绍下大家一个、嗯、喜讯啊，一个。其实都唔系一个喜讯，其实一个呢、這个都我觉得一个几戇鳩嘅漏洞嚟。咩几啊？其实真系好戇鳩嘅一个漏洞嚟嘅。咁、嗯、就话说咧，咁我就有一日啦，咁我就喺电脑啊，我唔喺电话，嗯、我喺电脑啊。咁、嗯、喺 Facebook 度咁样碌下碌下碌下咁样啦。咁啊碌下碌下碌下咧，就见到咦有条 link 喎，有条 link 有关于一单新闻，都系关于杜汶泽嘅，其实系。啊，系。关于杜汶泽嘅，咦？有新動向，我唔知佢話佢道，即係喺個節目喺佢個道節目嗰度，個 live 個節目嗰度道歉咁、嗯、樣。咁我就呢、這個睇，即係我一篤落去嘅時候，我先醒，哎呀屌，蘋果嘅喎。咁咧，但係嗰陣時咧，我就發覺，咦，點解我睇到入邊啲內容嘅？嗯，即係我見到內容，咦，咁我正想伸手指碌落下邊睇嗰陣時咧，佢突然間又彈翻嗰個馬上登記嗰個頁出嚟啦。咦，咁我就奇怪，咦？點解佢會出現一個咁樣嘅情況？即係你睇《蘋果日報》，佢係撈曬佢嘅內容、嗯，包括文字、圖片，嗯、到最後佢先至彈翻嗰個登記，嗰係嗰個登記嗰、那個嗰、那個，你可以稱之為一個屏障啦，嗯啊、一個屏障啦，咁、樣彈出嘅時候，咦，其實 pop up 嘅廣告啦，係啊，係啦，係啦，係當係一個 pop up 嘅廣告，不過你撳佢唔走咁解啫嘛，係嘛？即係咁，我就咦？咁之後我就試下我 refresh 一次，跟住我就好簡單一個動作 ，command A，command C， 係啦。跟住咧，我就貼，我就揾個，我就開個 text file 就 command V 啊，全部咁就睇到曬成個蘋果，即係成篇新聞我睇到曬咯嘅文字啫、嗯，圖片就唔得噶啦，圖片難啦、啊，圖片唔得，因為我相信佢每張圖佢應該都有一個。嗯嗱，我善能預望也，我相信佢嘅圖片應該有加密啦。嗯，應該咁樣。咁我就咦咁戇鳩呢個漏洞。咁但係當然啦，我即、就、係、是、我純粹我發現咗呢一件事啫。即同埋係跟住咧，你叫我、啊、你話俾我聽嘅時候咧，我用電話試一次喎。係啊，跟住咧我咁啱咧身處嗰、那個。地方咧個網速就比較慢嘅，係嚇咁咧，我發現咧原來咧佢要等佢撈完，跟住再彈翻嗰個嘢出嚟咧。其實你如果係去啲太即係比較慢網速咧，你有時間咧 copy 咗佢段文出嚟。係 ，OK， 係啊。阿 Mel 話阿 Mel 話有得 crack， 唔係嗱，搞清楚，搞清楚，搞清楚，我唔係要大家 crack， 嗯，有冇 crack 啫？如果 crack 幾廿蚊俾唔俾咩？如果你教人 crack， 你就係民主嘅罪人啦。係啊，你就係民主嘅罪人啊！我哋唔係要做呢啲、嗯，我唔係話要大家去 crack 嗰樣嘢，而係因為佢呢個係一個名嘅路。嗱，講真，我頭先所講嗰個方法、嗯、絕對冇犯法。嗯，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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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嘛？我絕對冇犯法，即係起碼嗱，但係首先一樣嘢先，即係就算你可以 copy 到段文出嚟、嗯，如果你將佢貼上一個地方度廣傳咧，佢、嗯、係會保留追究你嘅責任。嗯嗯，不過自己睇追究你嘅權利係啦，佢、嗯、有佢係啦，佢會有一個追究你嘅權利嘅、嗯嗯，因為佢講明噶嘛，我嘅內文只可以蘋果就不得轉載噶嘛、嗯，其實係、嗯。不過當然啦，我見連登都係通常都唔撚理你啦。嗱，我見連登嗰啲人都係主嗰 copy 人哋打新聞出嚟嘅，咁、嗯、真係真係得意啊！你哋。嗯所以我而家都好少，都唔使睇蘋果，一定有人會 copy 個新聞出嚟。係啊，所以我就係睇，我都係算啦，我都係睇明報啦咁樣，同埋睇立場新聞。係啊，咁咧咁，但係咧，我就即係又不如又講翻少少啊嚇，就話説就係呢個杜汶澤啊，杜汶澤咁佢就喺呢一個睇佢嘅節目嗰度就叫做嚇、啊、道歉啦咁樣，唉、哎，即係枉我上個禮拜。
唔係嘅，唔係我但係我始終我覺得就係話，如果多嗰件事。嗯，當你杜汶澤你查翻出嚟，哦，原來真係你公司有人做得唔妥當。嗱，我咩嗰啲係咪咩偽造文書啊嗰啲，我覺得冇，我覺得冇嘅。有興趣你咪報警咯。嗯，嗰啲咩講人講地去報警。係啊，話咩更改咗嗰張入數紙咁樣，我覺得冇㗎。有興趣你咪報警咯。嚇，如果你真係覺得唔公道的話，嚇咁但係我又。我有翻轉頭，翻去諗翻轉頭，嗯，即係可能如果好似用我哋上個禮拜我哋講嘅嗰樣嘢，嗯，我哋講咦好似突然間我都覺得自己好共產黨，嗯，點解咧？嚇，咁事實上問題出現咗嘛，嗯，係唔公道㗎，其實點解要三個月出糧啫？係，嗯，唔公道啊嗰件事。嗰件事係唔公道啊！只不過就係我哋純粹叫佢覺得，即係就好似你共產黨走嚟同你講話，喂，佢哋嚇出去嚇，我哋中國人去外地旅遊嚇，唔排隊，體諒一下啦。哇！做咩你突然間翻新大陸咁樣話係嚇？咁啊，喂，體諒一下啦嚇，即係改革開放咗幾多年啫，係咪先？你都要俾時間大家進步啊！即係你係啦，你都仲你好俾咗40年時間你進步咁。至於呢一個咁唔公平嘅呢一個現象，嗯，我係咪又要用40年時間我先能夠改變得到呢？係嘛，嗯？係咪我要去到做到花王亞洲總裁 CEO， 我先至能夠改變到呢個局面呢？係嘛，即係我哋唔應該咁樣去講嗰件事嘅嚇。咁，至於就有人就會，我喺呢一件事上面，我睇到好多人嘅留言，都有留咗一句説話叫做，嗯，誰大誰惡誰正確？嗯。咁样好啱，我觉得呢句嘢。嗱，我唔知边个讲噶。我见到好多留言都咁讲啦，即系佢哋话杜汶澤啊，谁大谁恶谁正确啊？嗯，啊，即系你似大虾细啫嘛。嗯，咁样。啊，咁啊，我甚至乎系同一句说话，我睇到好多啦，即系闹政府嘅又系咁闹，闹共产党又系咁样闹，谁大谁恶谁正确啊？咩啊？即系都系讲呢啲啦。咁样，但系就好似。呢，這、一個，我覺得呢一個馮希乾嚇，佢有呢一個總結，我係覺得幾好嘅。嗯，嚇，佢就講啊，杜汶澤嘅故事其實就係話俾我哋聽兩個道理嘅啫。嗯，嚇，真理咧係可以越辯越明嘅。嗯，前提係咩啊？對手冇槍咯。嗯，係啊，係啊，即係就好似嗱，譬如你好似。情美段咁樣，係啊，你拎住嗰道理，喂，咁其實我又覺得咁，真係有留言咧，唔係你，因為你會睇到有一個令你好唔舒服嘅嗰樣嘢，嗯，有留言嘅喎，原來，但係你唔第一日攞出嚟，我擠牙膏啊你，嚇，即係有少少擺明音啊，嗯，嗯，嚇，哦，你屌鳩我，咦，唔通佢唔知道？嗰日啊，唔知邊個應承咗我，佢，啊，知道咗冇理由屌鳩我噶。哦，好，我就屌啦，媽同你玩兩日先，跟住先至再貼個對話出嚟。蘋果日報咁啊，係咯，喂，屌我懷疑記者教佢噶，屌你老味，真係我衰啲啊，真係，係咪先？我衰啲講，真係點教你噶啦？咩係咯？喂，咁如果係咁樣，佢就話話第二，佢阿馮希乾佢就咁講。不管你多么卑微，也可以捍卫自己权益，但必先拥有难被取替的实力。冇错啦，冇错啦。嗱，嗯，你可以争取自己嗰个权益，嗯，因为你永远就系咁样噶嘛。如果呢一个世界经已系好公平嘅时候，嗯，你直情系唔需要捍卫自己嘅权益啦，嗯。因为公平啦。系啦，咁既然你要行出嚟捍卫自己嘅权益。嗯，即是出现了一个不公平的现象，这个是鸡先蛋先的问题，我不讲了，不深究了，嗯，但是他这一句讲得好，你要有，你必先拥有难被取替的实力。嗯，啊，即是你说如果喂这个世界，我们经常都讲这个世界有没有没有哪个不得啫。是啊。是吧，没有哪个不得，为什么？因为你没有实力咯。嗯。但如果你真的有这个难以被取替的实力。是啦，就冇咗你唔得啦。是啦，冇咗你唔得，到时呢你就真係可以做到谁大谁恶谁正确。冇唔係咁都要睇你点样运用嘅。你有难以被取替嘅实力。难以被取替嘅实力，但你又的确取得，你又諗下转头啊，有啲乜嘢
实力是难以被取代的呢、這个年头。嗯，系咪好难啊？突然之间你觉得系嘛？系啊，你冇有乜嘢难以被取代的实力？喂 ，Iron Man 都可以收皮啦。系，系咪先？因为冇啦，佢已经公布咗佢嚟紧会做啲 Marvel 嚟紧嘅嘢，所以唔怕，所以啲人都开始讲啦，喺网上面唔理啦。咪咯，咁你连 Iron Man 你都可以，唔系唔好话取代，我可以冇咗你。嗯，我冇咗你 Marvel 咪照样咪又咁样行，系咪先？咁你变咗就啲有点啊？你讲 Marvel， 我终于记得啦，我终于知道有边个系冇咗佢唔得。米奇老鼠冇咗 Marvel 唔得，米迪士尼冇咗米奇老鼠就唔得啦，唔会噶，嗯，佢嚟紧佢都就嚟冇啦，仲有几年时间，就系就嚟冇啦，咪就系，系啊，咁所以佢咪要有 Marvel 要有 Star Wars 咯，嗯，但系佢都唔可以冇咗米奇老鼠嘛，哦，咁呢个就到时先知啦，呢个就到时睇佢点玩嘅啫，诶，到时嗰个知识，唔系啊，你到时唔系你到时你都系就佢啊，唔系你系要冇你都系冇噶，嗯。嗱，咁如果好啦，今次，屌佢就算佢再向法庭申请啦，再法庭申请啦，喂唔得，话晒都批咗你两次噶啦，已经，我唔可以俾你再续噶呢个版权。如果咁样嘅话，对于世间实就太唔公道啦。史力家真系唔公平。系啊，你估你真系谁大谁恶谁正确啊？即系可能个法官会咁样指住迪士尼啦。可能迪士尼话系，系啊，系啊，就系你话，屌你唔俾我，你俾边个啊？咁但系唔系。你始终你嗰样嘢就你迪士尼冇咗迪士尼冇咗米奇老鼠，你都仲系一个迪士尼嘛？嗯、你只一个冇咗米奇老鼠嘅迪士尼咯，我只能够咁讲。你可以咁讲嘅，你可以咁讲嘅。系咯，咁 你照样可以又系嗰个耳仔噶，不过只不过就话你控制唔到坊间点样再利用嗰个米奇老鼠嚟赚钱啫嘛。嗯、即系就正如我依家我都睇唔出究竟你迪士尼利用紧嗰只老鼠，即系我直情系讲嗰只老鼠啫。你用米奇老鼠赚紧乜嘢钱啫？志不在此啊！喂，我去迪士尼乐园玩，我唔会因为嗰只米奇老鼠啦。依家你谂下系咪？我哋唔系迪士尼嘅 fans， 真系好难明白。我哋呢一代人冇乜迪士尼 fans 噶啦，即系我相信，就算你讲我仔，我仔都唔中意米奇老鼠啊。但我识人好中意米奇老鼠。咁你唔系都有嘅，多与少咯。即系我觉得，但系佢唔会因为迪士尼冇咗米奇老鼠嘅版权。会版权要嫌去啊！我意思系，迪士尼冇咗米奇老鼠咧、啊，就唔会冧嘅。但系米奇老鼠喺迪士尼心目中咧就无可取替啊！呢样嘢就真嘅。所以我话咧，你咪照摆喺度咯。咁坊间啲人要攞米奇老鼠个样去做乜做乜咁啊？你冇符咁解啫嘛？我相信佢都会继续捍卫自己。系，我相信佢都觉得系重要嘅。对于佢嚟讲，咁就算你可能你坊间你攞米奇老鼠你做啲咩？你唔好踩親佢迪士尼咯，你攞米奇老鼠做乜都得，做棺材啊，系啊，但系你唔好踩親迪士尼，如果唔系佢一定告撚到你撲街咧，我相信系咁啦，嚟緊日子咁樣，嚇，咁啊，哦，咁即係我哋頭先總結啦，總結啦，其實你嘅實力起碼你要去到米奇老鼠個級數先得。都系，即系起码有意义啊！起码有意义，即系你唔系我讲紧你，当然系相对啦。米奇老鼠对于迪士尼嗰个影响系啦，就有个无难被取替嘅实力啦。系啦，吓哇，要做到呢样嘢都好难，要俾心机啊！真系要俾心机啲做人，真系俾心机做人，要俾心机啲做人。唔系啊，涂谨申咪做到咯。咁快讲啊！唔好，你讲个五一先啦。好啊，五一先啦。咁啱啱上个星期三即系上星期三系，有一日假期咯，有一日假期。嗰个假期我做啲咩咧？五一黄金周咧，其实就即系去到寻日嘅，嗯啊，即系四日啦，系四日啦。咁啊，四日啊，真系我啊觉得好彩嘅。点解好彩咧？吓。即係除咗五月一號係好比較好天之外，所有日都唔好天。哦，所以就免卻咗去要去邊要去邊嘅煩惱啦。呢個係免卻咗要去邊要去邊嘅煩惱啦，因為落雨你都唔想去，唔係冇地方去，係唔想出去，都係麻煩啦，麻煩啦，都係。我都記得啊，嗰日我真係去咗邊？嗱，五月一號我記得嘅，我五月一號，因為我下個星期咧唔喺香港，咁我下個禮拜一都做唔到節目。係點解你唔喺香港咧？唔喺香港去街咯，唔係去旅行咯。去街唔喺香港去旅行咯，去旅行咯。咁
咁跟住咁跟住咧，咁啊早啲做呢、這個即係食母親節飯啦。咁五月一號咧就去咗個即係入元朗去嗰啲農場玩啦，玩完就同我媽去食呢個母親節飯。咁啊去呢、這個Yoho Mall 即係營點啊，係啊。咁我哇營點已經好，其實咧你有去營點啦，係嘛 ？Yoho Mall 有冇去過？你講緊邊個？元朗。元朗係。有。佢都好闊噶嘛，啲即係好闊落噶嘛，啲通道。係啊。你都會感覺多人。哦 ，OK。哇，嗰種人多法啊。係。跟住咁啊，咁我冇。真係去咗邊呢？嗰日慢慢諗啦。跟住咧，跟住之後咧，我又繼續去之後都有去嘅，咁啊星期五啦，星期五我去咗將軍澳啦，咁啊因為去姨媽，即係去我女姨媽度食飯啦。咁我老婆搭地鐵，因為平時都搭巴士嘅。正啊呢個，唔好意思啊，冰壁天地嚟嘅呢個。正啊呢個。跟住之後咧，跟住之後咧，咁啊我老婆就搭地鐵啦。哇！佢影張相，個地鐵啊萬人空巷喺尖沙咀搭。是真的相當之辛苦，佢話翻嚟，我都記得我即係我睇新聞片段啦，睇新聞片段啦，都係好離譜嘅，嗰個情況。人多到離譜嘅，人多到離譜。咁啊，今年咧呢個五一黃金週咧，咁啊根據呢、這個新聞啊，就話咧喺第一日啊，五月一號已經有280,000人嚟香港啦。咁咧總共咧係啊，總共咧就。呢四日裏面咧就有80多萬人嚟香港，嚟香港 ，OK， 八十幾萬人嚟香港，嚇、okay, 咁、旅遊業咧就增長，按年增長啊，五一黃金週就16.1% 去到，係啊，係呢個實在，哦，講到真係太誇張。呢四日100,000人嚟咗香港，即係80多萬。四日嚇，跟住咧，咁我睇到啲新聞咧，我睇到啲新聞咧，咁啊，其中有一個新聞就係講呢個朗豪坊啊，咁因為人太多啊，所以咧要實施呢、這個要落閘唔俾人上去啊，要即係過咗一個時候先再俾其他人上去咁樣咯。即係人潮管制要有，係咁啊！朗豪坊喎，商場喎、哦，要人潮管制喎，因為人太多。咁咧，根據嗰啲清潔員工就話咧，垃圾桶要15分鐘倒一次，因為15分鐘已經爆曬啦。即係，因為我覺得嗰件事係，即係譬如喺四日入面，香港突然間多咗80萬人，八十萬人係一個咩概念？八十萬人就即係差不多。五分一啦，八五啊冇。香港10分1人咯。十分一。啊，十分一香港人咯。十分一突然间多咗一成。嗯。仲要系嗰一成人一定喺街啊！你明唔明啊？系啊，仲要唔理喺边度喎？因为咧，根据咧，即系有一啲即系阿邱腾华上呢个商台节目咧，咁咧之后有一个街坊咧打电话去，咁佢系呢个住喺呢个彩虹村嘅街坊嚟嘅。系。咁咧就话咧，有好多人咧去嗰个彩虹村嘅篮球场度影相。哦，系。全部都系拖鞋嘅，咁咧就好多好多人，佢即系佢数过啦，即系可能全盛時期，即係成個都係球場，即係嗰啲人咧，佢喺上面大概數過咧，有500-600人喺個籃球場度，即係 keep 住有500-600人。係啊，係啊，係啊，真係打波都冇咁多人。咁啊，其中跟住嗱，我哋都睇到呢張相啦。咁啊，又跟住仲有啲海山樓啊，嗰啲人喺度。嘈啦，又話好多人。我睇東張北望有講中大嗰、那個、嗯、哦，嗰個水池啦，仲、有土瓜灣啦，要我睇到係有警察要出盾牌，擁翻啲人入去馬路嘅，因為實在太多人啦。你根本土瓜灣根本就接待唔到咁多人，係因為佢好多嗰啲團嗰啲食肆嗰啲啦。我唔知道究竟喺呢個地球上面咧，有一個乜嘢嘅地方，佢係會突然之間喺嗰四日入面
會多咗十分一人啦。咁長城咯，中國裡面自唔係佢日日都有，係日日都多人，日日都多人嘅。十三億人一人輪流去一次，去完之後已經過咗一代啦。十三億人輪流去一次之後，咁新啱啱啱啱出世四灣第一日出世嗰個咧，佢哋就接住噶嘛，即係嗰十三億人輪流住咁樣去咧、嗯，你平均每日都會塞爆嗰、那個、即係長城八達嶺啊！嗱，你喺八達嶺咁啊，同老婆咁樣啊，啱啱老婆第一日就喺八達嶺啦，跟住之後咧。咁佢第二次嗰個仔去咧，就可能已經係三十年後佢哋再去啦。係啦，佢三十歲啦。即係我諗三十年係一個循環，應該差唔多半個甲子。係啊，係啊，喂，我覺得差唔多嗱，我即係我後生嗰次去一次，然之後可能我到我結婚嗰次去一次，跟住到第三次嘅時候已經係個仔大過咗同你去一次，啊唔止喎十幾年啦，我諗呢個循環可以最少十幾年啦。但我當三十年你都搞唔掂啦，真係搞唔掂。你計下三十年十三億一日有幾多？咁以前都唔係合理。咁啊，跟住邱騰華就話咧，呢句勁啊，冇影響就假嘅。咁啊，遊客到不同地方都會遇到一啲問題嘅、希望市民對旅客有同理心。佢好肯定咁樣講啦。旅客會學習當地文化啦。我就唔見咯。唔係，事實上係你。啊唔系，屌我早两日先有人影到样友，咪我喺街边屙屎。咩有条友啊？有好多条友啊！又系猫喺街屙屎。有地铁啦。可能系我哋惯咗啦，已经。咪同咩一样咯？咪同嗰啲海山楼嗰个保安啊，话咧近排嘅投诉少咗啊？点解？因为大家都习惯咗啦。咁系再投诉都无鸠谓啊！系啊，真系无谓再投诉。咁跟住之後咧，呢個巴士台啊，咁呢個香港巴士台即係港巴士啊，咁咧佢就話咧，山頂啊、赤柱、石澳咧已經淪陷啦。咁咧因為咧太多人啦，咁咧巴士公司加開班次都不足以應付。咁啊，部分景點咧，咁啊附近亦俾唔守秩序嘅旅客堵塞，行車緩慢。咁啊，巴士站已經填滿啦，講填滿啦。堆滿候車乘客，咁啊僅此呼籲，如非必要，切勿前往。你見呢個都真係幾恐怖啊！係啊，我呢度係咪就係山？呢度應該係山頂嚟㗎，係啊，山頂而家又裝修緊咧，佢。哦，係喎，係喎，裝修緊啦，係喎，哦，佢係啊，我記得佢話個纜車佢要大。佢要換一個大啲嘅車廂，就要更換呢個動力系統、電力系統，咁就嚟緊就應該就停三年喎。係差唔多，好似係。佢凌霄閣都整緊啦，係咯，上面唉，咁啊，呢三年住山頂嘅朋友就恭喜你。係啦，我哋大家都唔好去住啦，嚇呢三年真係，呢三年唔好去住。即係我當你有啲富貴朋友住山頂都唔好去打交嘅。咁咧，哇！真係相我有我都即係我有去元朗咁我都見到哇！都真係相當多人。你冇出街啊，真係你幸福啊！係嘛？係啊，我諗相信高瞻遠矚咯，我咪哇！真係高瞻遠矚。我好彩咧，好彩呢幾日即係星期六日咁都落雨咋。係。如果唔係，我諗我都會出街供下嘅。但係咧落雨我就唉費事去啦嚇。所以我就冇去到。咁啊，大家都要諗諗啊！第時咧五一黃金周咧呢幾日咧都係喺屋企為妙。係啊，即係逢親呢啲長假期。唔敢去街。係啊，即係你見到每次我仲 send 咗一個呢個拱北珠海口岸咧嗰個片咧嚇、人多到咧，哇恐怖到集中營咁啊多到。你咪似過年嗰陣時春運啊，係啊，喺深圳廣州搭火車嗰啲咪。哇，幾鬼多人啊！勁恐怖啊，真係。但係唔係㗎？是不是有冇誤導啊？即係你覺得五月二號星期四，五月二號係星期四咩？好似係五月四號啊！五月二號星期四係啊，係喎，係啊，係啊，五月四號星期四，嗯，真係實在人多得太緊要啊！係，但係你即係點講咧？我尋日啊，我就講我又諗到少少啦，即係我尋晚咧。我昨晚咧係我正正式式第一次，第一次正正式式咁由頭睇一次十年，十年啊，嗰套電影，嗰套電影啊嚇，套電影我第一次睇，評價如何？
我睇完之後咧，我突然我望住，即係呢十年係幾年前，兩年前嘅電影，你唔好摁，你唔好踩住佢摁腳佢震啊！嚇，即係十年係兩年前嘅電影啦，我記得係兩年前攞最佳電影嘅佢，嗯，啊兩年前攞最佳電影嘅，咁2015年喎，2015年十二月上映嘅。哦，即係一六年，哦，其實即係差唔多，啊，係啦係啦，即係兩屆之前啦，係啦，第兩屆之前啦咁樣。咁嗰陣時，大家都覺得就話，誒，佢對於即係香港未來十年嘅一啲嘅預言，我哇，好似真係嚇，好觸動到香港市民啦，人心啊，啊咁樣諸如此類。咁但係當我兩年後，差不多三年後嘅今日，我去再睇成套戲嘅時候，我就覺得，誒。即係呢個世界真係果然係行得好快啊！快得滯啊！快得滯！根本呢套戲入面所講咗嘅嘢，你睇翻香港依家所發生緊嘅嗰個嗰啲事，面對緊嘅嗰啲困難，唔再係套戲入面講緊嘅嘢啦。譬如自焚者，佢講，譬如佢係啦，佢講自焚者啦。你覺得呢個年頭會唔會仲有一個阿婆會為咗年輕人？再出嚟去做一樣，去自焚喎、啊！我佢三年前咧，即係三年前嗰個情勢咧、我相信有可能。即係我相信好多人都好咬牙切齒啊！對於呢件事，但係其實你又今日你又睇翻，唔會啦，連我哋三個都嚇嚇，唔會都算啦，我哋三個係唔係無謂啊？無謂呢、這個犧牲好無謂。係我自焚咗又點啫？大家都睇得到。即嗰套自焚者入面嗰个男主角，即或者我可以将尝试将佢代入，譬如好似梁天琦、其实唔系啦，我哋曾经都讲过，其实咧，我哋有睇呢个 Visa 啦，咁佢就话革命需要一粒子弹啊嘛，系，就算而家即系喺香港呢个时势，即系就浮夸讲嗰样嘢啦，革命100粒子弹啊，射晒落你哋个身度啊，都唔会有革命嘅。以前就话需要一粒子弹、或者可能喺好多人眼中，你嗰阵时话咩茉莉花。革命都係講緊一粒子彈嘅咁樣，但係其實去到今日唔會再發生呢啲事咯。又或者你去睇翻，就或者佢另外一個故事本地蛋咁樣嚇誒，唔等得本地啦，唔係嗰個咩啊？方言先咯，方言先係啦。的士司機規定你一定要講普通話，但係其實你問我去到今時今日，有幾多個人會覺得你學講普通話係一件冇問題嘅事啊？唔使逼你啊！有啲嘢係唔使逼你啊！你知之然就喎，唔係我哋喎，我哋呢啲好硬頸，我識講我都唔講啊出嚟。但你問題你下一代嘛？你睇依家有幾多嘅學生？小學生又好，中學生又好，我就嗰日我喺 Seven 見到我喺佐敦一間 Seven 嗰度，啱啱就放學時間嚇。一堆僆仔衝入嚟，小學生嚟嘅，衝入嚟買撈面食。咁啊，見到佢哋傾偈，屌啊，真係講普通話嚟。係啊，小學生又係咁，中學生又係咁。啲家長都係咁啦。嚇！啲家長自己唔識講普通話，都要想個仔女識講。係啦，咁仲加上就譬如我又講題外話，我個女講普通話咧，講國語啦，好標準。好標準，加上就係咩啊？譬如本地蛋咁啊，啲佢哋話哦，少年軍係嘛？佢會監察你個社區有冇人講一啲違規嘅字眼，譬如本地兩個字啦。本地蛋就違規，如果佢叫香港蛋又唔違規，咁會唔會係你哋嗰個邏輯有啲問題啊？咁樣用下腦啦，咁樣廖啟智咁樣同你講，但係其實你又睇翻依家。连王祖蓝都要翻嚟话俾你听，我要多啲拍本土电影啊，要拍本地电影啊，讲咩啫？又系叶柳嗰啲都系啦，叶柳嗰啲都系啦，咁所以你话有好多嘅嘢，我觉得系唔系我唔系批评十年啊，仲有其实你讲开本地两个字，即系佢觉得系要禁忌啦，咁啊搵啲少年军可能监察你，或者洗脑啦，而家连脑都唔使洗啦。使乜使啫？你睇咩電視劇？個個都睇《倚天屠龍記》啊嘛。係睇《延禧攻略》。睇《延禧攻略》。係飲喜茶，去深圳。exact 七年。使乜使女老人？係自然就會啊，因為有實在有太多嘅嘢
輔助你去投入喺嗰件事入面咯，嚇、嗯。咁、所以你話你話，我唔係去批評十年呢一套電影，我唔係去批評佢哋。當其時嗰幾位導演有佢嗰個諗法、嗯，我覺得好好正常。嗯、但係因為你係連我哋都細都估唔到，嗯、三年啫嘛，已經out曬啦。係咯，呢十年。嗰套戲入面所講嘅內容勾曬啦，勾嘅程度咩？等同於你而家你仲行出去講我要真普選一樣啊！我諗勾嘅程度係令人尷尬啊！我要真普選，我諗都唔係啦。我諗你勾嘅程度係勾到咧，直頭你而家睇翻0708真普選，唔係0708真普選啦。你而家可能你而家睇翻2001太空漫遊嗰啲啦，已經去到人工智能係咪會取代啲人類啊？咦，后最后尾同人工智能打交嘅喎，跟住都系得个星星对住块对住块石碑咁。我谂你勾嘅程度系勾到系咁样啦，已经今时唔同往日啦，而家。嗯。所以其实好唏嘘啊。系啊，真系好唏嘘，真系好唏嘘。太快啦，太快啦。咁有啲嘢都系咁，系啦，你讲下呢个先啦。系啦，咁啊。咁啊，上個星期咧，除咗五一黃金週之外，咁我本人都發生咗大事一件大事，自己攞嚟好大件事。喂，屋企壞雪櫃，好大喎！其實壞雪櫃，壞雪櫃真係好大喎！如果依家我屋企個雪櫃壞一壞，我真係死俾你睇、啊。我要掉曬幾多嘢，我要掉曬裡面啲嘢啦。咁啊冇，咁你冇得煮飯啦，即係我食咗一個禮拜外賣啦，同埋食齋食啦。咁啊～壞雪櫃，我星期日晚壞雪櫃嘅，咁我星期一朝頭早就打電話去，即係買雪櫃啦。咁啊，跟住咧，我老婆就話：喂，而家好少地方咧再有 display 嘅雪櫃賣啊，不如上網買啦。咁我話：咁啊，上網不如上豐澤啊、百老匯咩？我唔係好理解你老婆話咩冇 display 嘅雪櫃。因為你而家去電器鋪咧，即係嗰啲大嘅電器鋪咧，百老匯啊、豐澤嗰啲咧，佢全部都係賣嗰啲電視啊、電腦啊、電話啊。雪櫃、哦、即係就冇 display 睇，係啦，你冇 display 睇，即係同上網買冇分別。咁我話咁啊去咩啦？咁啊去翻豐澤百老匯啦咁樣。你係搞錯係咩？點會冇啊？你睇你去邊嘅？你唔好落旺角嗰間啊嘛！尖沙咀咁大冇咯，你尖沙咀更加啦。APM 有幾格？有幾部？有唔知兩部定三部？點解你唔嘗試九龍灣咧？都冇啊！都冇啊，因為佢你，因為咧嗰啲逢親嗰啲大商場咧，佢唔係做你生意啊，而家你係做緊中國人生意，中國人唔會落嚟買雪櫃噶嘛，我會買雪櫃嘅，上唔到去嘛，你繼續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咁啊冇啦，我有睇過嘅，咁啊我有諗住去睇嘅，咁啊冇啦，咁啊跟住我咁啊不如去咁啊豐澤匯百老匯個上網買啦，咁啊我老婆不如去睇其他啦，我見到其他都好多，咁我本住一個。唉，是但，橫掂都係上網啦。咁啊，撐下啲本地小店啦，咁樣咁啊，出於良好意願咁啊，撐下本地小店咁啊，諗住去買啦。啊，咁啊買咗第一個，咁啊第一個咁啊打電話去啦，咁啊，咁啊打電話去，咁啊 OK， 咁啊落咗單咁啊，跟住佢話禮拜四送嘅，咁我禮拜三即係紅日我佢都有開，咁我打電話，咁係咪禮拜四送？跟住就同我講，你冇落單喎。因為我冇落單，我話但你俾咗錢嚟嘅，未，佢話貨到先收錢嘅。哦，跟住佢話冇落單，跟住我嚇冇落單，我話我留曬電話，留曬咩息嘅喎，跟住之後你話價錢所有嘢都講咗，叫我今日打嚟問，即係唔係佢話今日會打嚟話俾我聽，我見你咁眼都冇打嚟，跟住我打，跟住係啊，跟住之後咧佢話我屈佢。跟住我就覺得好好笑，我有錯會認噶，你屈我。跟住咧，我就即係我都話你講到呢一句，你好快啲收線啦。我唔係啊，跟住我同佢講，你漏單喎，你漏咗，你點知自己係漏啊？你如果知道自己係漏，就唔會係漏啦。又係喎，唔係咯，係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邏輯。跟住我就同嗱記得帶齊嘢啊，係啊，咁如果唔記得帶啦，如果唔記得帶，通常係漏低嘢先至知道做嘅嘢喎。跟住咧，得有陣時咧，你同阿媽，我唔見咗個銀包，你喺邊度唔見㗎？咁我知道就唔見啦。
啱啊，系啊，咁我跟住之後我都費事理佢，跟住我話咁我如果而家落單嘅時候啦，咁啊佢話而家落單啦都要下個星期啊，咁我下個星期咁啊，跟住之後咁啊揾咗，跟住之後我諗住一間啊咁啊揾第二間啦，係，咁啊第二間咁啊要俾咗錢先嘅，咁啊俾錢嘅時候啊星期六送咗俾你，咁啊星期六咁啊如是者星期六啦，跟住推到星期一啦，星期一推到星期即係今日啊本身係今日送嘅，跟住推到星期二啦，跟住咧我再今日打俾佢就話星期三會送到俾我噶啦。一日推一日，系啦，我都聽住先啫。嗱，未俾錢嗰時咧，就乜都滯。系俾錢嘅時候咧，就樣樣嘢都唔得。俾完錢之後，喂，呢啲小店其實小店大家都即係大家以之前咪話要撐小店嘅，中過伏好多次啦。唔係，因為有陣時唔怪得撐小店係一個好籠統嘅講法啦。係啦，我而家撐小店變咗撐黑店。你唔係，我只能夠話你撐錯咗黑店。撐錯黑店，你估唔到嗰個小店係黑店嘅。喂，你做到冇人話過俾你聽，小店一定係黑店嘅噃。冇，就正如冇人話俾你聽，大集團一定係揾笨柒一樣啊嘛。有。大集團一定揾笨柒。左膠就話俾你聽，一定係撐小店。去黑店你都要撐，我終於知道咧。如果唔係冇咗你後悔啊！我跟住之後咧，我喺度諗咧，即係我喺度諗呢件事嘅時候，我突然間諗起啊，點解你日本啊，或者喺台灣啊咁多或者你外國啊咁多呢百年老字號都未執笠嘅咧？除咗地產霸權之外，信譽都好緊要。你冇信譽嘅時候，你間小店就係因為地產霸權，我就無可奈何。啱啦，所以咧，所以我就得出一個結論啦。喺香港咧，做生意除咗係做地產霸權，你係有生意之外咧，你做小店一定係偷呃拐騙先有得做嘅。喂，又唔好咁嘅。係噶啦，你呢兩間令到我有呢、這個對佢對呢個小店有呢個印象。我屋企樓下咧，本身你有間海味鋪嘅，係跟住咧佢俾人逼走咗啦，佢話俾人逼走咗啦。因為我都有同個老細傾下偈嘅，咁話俾人逼走咗啦，咁跟住嚟到翻嚟咧，就係、是、另外一間海味鋪喎。跟住我又覺得奇怪，點解逼走一間海味鋪嚟咗一間海味鋪嘅咧？咁啊，應該人已經鋪租都應該係嗰間海味鋪唔足嘅嗰個價錢啦，係咪啊？跟住我就見到啊，即係你見到個名咧，你又唔知道佢係咩來頭喎。咁啊，呢、這個世界有 Google 老師啦，咁啊當然即刻 Google 啦。咁啊Google， 哦，原來。是一個集團嚟嘅，佢只不過係一個好低調，但係上咗市嘅集團嚟嘅。所以咧喺香港唔偷呃拐騙嘅小店咧，一定係扮小店。我最近我睇呢單類似嘅新聞咧，其實東張北望講過兩晚噶啦。其實咧呢一個問題咧，好耐之前已經存在過噶啦。係啦，咁咧。咁就話說咧，咁啊即咁啊黃金週啦，係咪五一黃金週啦，咁已經就係話我記得佢已經講過兩次噶呢、這個題目，分別一次係個男主持，一個女主持去講。咁佢哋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就係話好多人咧嚟香港咧，趁呢個黃金週咧就嚟香港度買嘢啊。咁咧就好多地方咧都大排長龍，其中一個咧就喺呢個尖沙咀嘅一間藥房。咁咧佢就話啦，哇！一開朝頭早唔知，佢話唔知未過十二點嘅，佢話已經好大條人龍啦，咁喺嗰度咁樣，佢就走埋訪問一下啲排隊嗰啲人，你嚟買咩㗎？咁樣佢話我記得有一個佢係問佢點解嚟排隊，佢話點解你要排呢間嘅？呢間信譽好啊，佢講，當然佢用普通話答佢，係因為好耐啦嘛，六十幾年㗎啦呢間嘢，嗱咪咯，嗯。有人嚟信譽好到大排長龍。點解信譽好啊？間鋪自己噶嘛。嚇係咩？係啊，咁犀利。係啊，咁你咁嘅料你都索到？唔係，因為佢好耐噶啦。係嘛？係啊。連維基都話藥房以薄利多銷嘅形式營運咯。係啊，佢好耐噶啦。之後佢話，佢有問過一個排隊人咧，佢話呢度口碑好。口碑好，咁我就谂，咦，药房即系几时？即系因为佢唔系我哋讲紧嘅
中藥房，即係要去執藥啊，或者要去幫你把脈啊。佢賣成藥，佢賣成藥啊，係。同埋佢以前賣成藥嘅，咁跟住而家咧就變咗咧，好似咧日本嗰啲藥妝店咁。化妝品啊啲乜都，誒咪就係佢就係訪問咗個女人咯。我落嚟，我排你排咗幾耐？排咗個幾鐘頭啊！你想買啲咩啊？遮瑕膏，買面膜咁樣。遮瑕膏，因為佢話你要排咗好耐。哇！佢話咩？佢話咩係內地嘅旅遊網站介紹佢嚟嘅，所以佢就點都要嚟排一排咁樣嘅意思啊。係啊，啲冇腦嘅人係啦，啲沙沙都有啦呢啲。但系佢，但嗱問題啊，我就覺得咁大家都係遮瑕膏係咪？你有遮瑕膏，屈臣氏唔會呃你啊啩？係噶，屈臣氏唔會呃你噶。嚇、啊，反而龍你喺萬寧唔會呃你啊啩？但係佢誒唔係應該咁講，如果屈臣氏萬寧呃你咧，報紙大大隻字寫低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龍城大房，咁你話咩啊？價錢公道啊？價錢公道係平啲嘅，唔係，但你排個幾鐘啊？哦、問題係唔緊要啦，佢哋多時間啊嘛。哦，屌，啊對唔住啊，佢哋人多時間、啊。我又講啲咁撚蠢嘅嘢添。咪咯，咪咯，又蠢，又蠢又得閒，真係五兩步啊！蠢人仲要咁撚得閒，咪咯？屌你咩？世唔怪得世界末日啦！屌，又蠢又得閒，唉！咁得閒咪就搞啲核彈啊！屌你，焗面咪炸咁埋我哋啊！屌你咩？就係咁樣。咁你誒咁其實你講開啲得閒人啦，我哋都有好多得閒嘅人嘅。依啲不幸啊！不幸定得閒啊？依啲不幸，佢哋咁得閒。佢哋咁得閒係不幸，係、我哋嘅不幸。唔係，其實係㗎，即係你一遇著呢啲人，即係唔係啊？好，咁就話説咧，咁最近又有啲新聞啦、啊，嚇、啊，即係不虐待動物啊，虐待動物啊，關於虐待動物咧就有啲係啦，就有啲人就要提出一啲嘅修例啦、包括就將虐待動物嘅罰則最重就去到監禁10年啦，咁樣我個人我就唔反對嘅，我都唔反對嘅，我就唔反對真約束嗰啲，係嘛？即係約束，我覺得還手死刑，我覺得都 OK 嘅。約束其實我都覺得要珍惜生命，同殺人一樣，我覺得還手死刑，我覺得都 OK 嘅。問題係即係當然咁就有啲嘢都要留翻大家去討論嘅，係嘛？唔係我講係噶嘛。如果係何來第一個贊成啊？何來啊？但係食樣啊，掛屍體啊，唔係嗱，我覺得咁樣啊，啱約束咧，真係應該判死刑嘅。但係我覺得，因為與此同時，即係如果大家對於嗰個生命嗰個生命嘅意識提升得咁高嘅時候咧，即係將道德啊，將道德提升到咁高嘅時候咧，道德係到呢度，即係你亂咁屈鳩人哋賣狗咧，我覺得你應該坐終生嘅，即係坐終生都50年啦，係啦，起碼都坐50年，係啦，起碼都坐50年，咁樣咁咩事咧？係啦，咁啊，政府咧就草擬緊呢個宰殺活魚嘅指引啊，包括參考外國用电击后财汤，不过鱼贩就很大反应啦，认为是多余，还担心被电击。渔护署署长承认未问业界意见嘅，又话指引是初步草拟阶段，会考虑本地实况才作实。喂，嗱，我问下你啊，喺你嘅印象之中咧，譬如你有去过边一个国家嘅地方系会好似香港咁样卖鱼啊嘅街市？卖鱼啊？嗱，我知道嗱，譬如台灣係咁樣嘅，台灣係咁啦，日本都有啦，日本都不過日本咧就唔喺你面前睇到嘅湯魚嘅時候，啊又係，佢湯好曬嘅，又係喎，或者佢雪凍咗擺入去裡面，我覺得如果呢、即係最少佢都雪凍咗嘅，我覺得如果呢個指引擺落日本就大撚禍啦，啊喺架船度電啊要，屌你老母喂我你咩我呢條魚幾多錢啊仆街，你要我電一電先湯。佢變咗未你賠俾我。我嗰一次咧，我喺日本，我唔記得喺大阪啊，定係咩啦？我唔記得咗係江山咁上下啦。咁咧有個街市，佢湯條咧咁大條嘅吞拿魚啊。咁咧係咧個個咧排曬長龍咧去買嘅。有嗰個咩黑潮市場咪？佢每日嗰個鐘數就表演湯咧。唔係佢唔係表演啊，即係嗰度就即係普通街市嚟嘅。咁啊，咁咧啲人咧就排住隊噶嘛，我要買呢嚿，我要買嗰嚿，咁佢即場湯嘅。咁我諗嗰條魚都應該死咗，因為
我記得，即係我望好難生住咗，喺度喐緊啊，零時喺度咁咧。即係我記得日本嘅街市就唔好似喺香港咁咧，會有水養住啲魚嘅。係，佢就攞啲冰冰住佢，佢就已經死咗噶啦。係係死咗啦。就所以我就係話咯，你話喂咁究竟譬如澳洲、美國、加拿大，澳洲都有見過，但係通常都已經係死咗。係啦，我就印象之中，印象之中咧係得中國人咧。即係我哋啦，食新鮮魚啦，因為我哋好追求嗰樣嘢嘛，新鮮，新鮮要活生生嘅，係啊，係啊，喂，但你攞得翻去湯，即係煮得飯嚟蒸得嚟都，你好少喺其他國家嘅地方見到咁多活雞喺個籠裡面，通常都係死咗㗎啦。都系哦，系啊，你唔会见到咁多活鸡我呢？即系你唔会喺街市见到活鸡，唔会见到放血咯喺度，唔会塞塞嗰度个窿度，咁样唔会见到放血咯，系。所以香港嘅街市咁污糟就系咁解。有佢嘅独特性，我只能够有嘅。香港街市有佢独特性。我女咧去街市就好开心嘅，因为我见到好多鱼同埋好多未见过嘅贝壳，咁我全部都喐嘅，好开心嘅。佢仲。因為有一次跳咗出嚟，咁啊哇咿哇鬼叫，好開心，好開心嘅。咁咧，對於教導小朋友係一件唔錯嘅地方嚟嘅。都係嘅。我譬如我平時去開街市啲屯門啦，通常都好多人嘅。嗯，佢基本上全天候地多人嘅。係街市嘅嘢。係啊，其實街市街市就好多人。係咯，尤其是屯門、元朗嗰幾個咧，全天候咁多嗰啲咧。係啊，咁你話我俾啲？即系我亲眼睇住条鱼跳出嚟，我都唔止一，都不下数十次啦。吓，咁你话如果你仲要喺嗰个地方嗰度安装呢一个，譬如一个电击棒嘅一个系统，咁一地都系水啦。咁 work 唔 work 咧嗰件事？咁而同埋系，即系就好似我记得嗰阵时话，咪有人投诉美女厨房。哦，系啊，系啊，系汤嗰个动物系啊，唔知咩动物啊？佢话咩？就算个动物痛苦都唔识叫嘛？我记得嗰次系啊，系啊，系啊，佢其中有个说法。咁我记得我嗰时讲，喂，如果系咁，你落到你屋企楼下间酒楼度抗议先啦，不如啊，系系嘛？你唔会觉得哦？因为嗰条鱼系高海灵汤嘅，佢会特别痛噶嘛？系咪？哦，高海灵汤就痛，即系你楼下个厨房汤就唔痛。嗯，冇咁痛，冇咁痛啊！即系你点样去拿捏嗰样嘢咧？咁嗱，好咁好啦。嗱，如果依家我记得佢讲呢样嘢咧，佢讲呢样嘢咧，系本身系有一件事嘅，咁就系因为汤鳝系鳝剁咗仲识喐噶嘛，系就话剁咗仲识喐，好残忍。咁呢啲好不幸啊！好不幸佢哋不幸不幸地佢嘅神经咁活跃啊，明唔明啊？系唔系咁你点啫？喂，咁我知道咧，有啲知道咧，我知道咧，有啲咧就系叫做咩？先冰咗佢，跟住先再汤嘅。咁呢个做法其实咪好似日本嗰个做法咯？系啊，系啊，冻咗佢先。咁但系奈何我哋就好中意食新鲜鱼啊嘛。系，同埋通常我哋买咗翻去就。煮噶啦，啊、即系讲你仲要冰，我仲要等佢融雪，我等我搞个难搞啊！即系日本嗰啲就咁攞个冰冰住佢嘅，哦、即系唔系变到硬角嘅，冰住佢，咁啊成条鱼冰住佢，咁啊去帮你汤咁样咯，吓、嗯啊！即系其实你呢啲佢哋去得街市买鱼就系为咗新鲜，如果唔系去咗百佳买啦，系百佳都有鱼缸啊！依家有啊，大嘅百佳，但系佢有鱼缸，即系我楼下嗰间都百佳惠康都有鱼缸，但系咧佢唔会喺你面前劏鱼嘅。屌，争几远啊？咪喺后边劏，你睇唔到啊嘛？睇到，你但系佢背住你嘅，佢背住你嘅，我楼下嗰间系背住你嘅。嗯佢攞出嚟背住你嘅，咁仲有咧，佢其實咧，佢咧佢有一層冰，跟住之後咧，佢有啲咧已經劏好咗噶啦，就擺咗喺度，係就好似日本咁，你可以喺嗰度揀，咁你就免卻佢都會話俾你聽啱啱劏嘅啫，係啊係啊係啊啱啱劏，佢即係免卻咗你。大集團都揾鄧卓嘅都係，因為佢大集團啊，如果唔係點做到咁大啊？唔揾鄧卓，佢都係一間小店做起嘅本身。佢跟住之後咧，佢唔會散，佢就唔會俾你睇到。嗰、那個你佢哋覺得恐怖嗰個畫面咯，其實我覺得根本就係觀感嘅問題啫嘛。
但你匿埋湯啲阿婆又話你呃佢啊，大佬，係啦，係啦，因為個個覺得小店都係呃情啊嘛，係咯，唔係淨係我覺得，但又唔中意幫襯地產霸權喎，街市佬都係，街市佬都係睇你嚟黑㗎，如果唔係啊，後生女又呃多你兩蚊啊，如果唔係啊，佢唔會擺個秤喺個街市中間啦、啊，又係喎，咪咯。有多少人真的會用啦、啊，都是被呃，都係被呃。所以我覺得誒、真係其實矯枉過正啊，湯魚都唔得，不如你自己攞翻去湯啦咁。你中意飲湯啊？又唔識啊？啊，又唔識啊，係啊。所以咧，你要做到無可被取替嘅時候咧，咁你咪可以講，你可以捍衞自己嘅權益咯。動物界一樣，你識湯魚咁，你咪可以捍衞魚界咯。你又唔識湯魚。咩咧？唔系，我哋要准备下一单要讲，我哋讲埋呢一单先啦。呢一单好笑嘅，呢一单好笑，呢一单简直就系世界大战啊！系啦，咁啊，话说咧，而家家私咧嚟紧咧就推出咗一款新嘅美食吓，咁、你都知啦。而家家私咧，其实由几多年开始咧，我都噏唔出啊。我谂都 keep 咗十几年噶啦，系嘛呢一件事。佢其中我相信啊。香港地有三間係咪？而家最高峰時期係最高峰時期啦。我唔講最近先，我唔講荃灣新嗰間先。最高峰嘅就係沙田、銅鑼灣同埋 Megabox。Megabox 係嚇，我相信佢哋其中一門最賺錢嘅生意咧，就係出口入面嗰檔炮谷熱狗同雪糕啊。同埋佢嘅餐廳。都相當之賺錢，係得 Megabox 有啫嘛，餐廳唔係沙田都有啊，係沙田都有，係沙田都有。咁咧，話説佢就出咗一款新嘅食物啦，就叫做豆腐花味新地筒。嗯，啊，最抵死咩？4.5我頂你個肺，係即係平到咧4.5我頂你個肺。咁咧，佢就出咗張圖啦，佢就喺而家家私嘅 Facebook 嗰度出咗張圖啦，就是、一個粉紅色嘅底啦。嗱，隻手咧，我覺得係男人，我覺得係男人嘅，隻手係嚇，咁咪啱咯。嗯，男人先食靚豆腐嘛。咁咧，佢就有張粉紅色底啦，就一個男人嘅手就拎住杯雪糕啦，上面就寫咗句説話啦，就叫做只要你中意，隨時都可以嚟食我豆腐咁樣。咁啊，呢一個 post 一出，呢一個 post 一出啊。下一彎叫食我熱狗，哇！好有人入聲喎、啊，都好有人入聲喎、啊。呢一個 post 一出咧、啊，就引嚟世界大戰啦。係啦，咁就有一啲嘅叫做我不如我就咁講呢個先啦，係嘛、啊？叫做性別公義委員會啊。嗯、哇！幾勁，唔係女性，係、性別。係啦，性別公義嚇、即係喺佢心目中咧，一種公義咧就係、是、性別嘅公義。啊，咁即係可能就係佢就會覺得就係話，哇！依家嘅男女實在非常之唔平等啦。嗯，譬如係咁啦，我都冇詳細了解過佢哋。係，我都覺得係，即係女人真係太多，就係打壓我哋男人，打壓得太犀利。咁啊，我講下講咩啦 ？IKEA 而家家居嘅 fan page 嘅專業啊，就推出最新出啊呢個豆腐花新地桶宣傳海報，係配襯撩人的宣傳語。嗱，撩人的啊，大家一定要括住呢個字啊，營造一種啊女性嬌羞期待自己身體被吃豆腐的。嗱，記得都要括住啊，嬌羞期待啊。嗯，而心領神會嘅大眾咧，不論男女，要括住心領神會啊。不論男女咧，則配。爭相配合這一語境，爭相係表達對吃豆腐嘅若勇咩？若欲試，急不及待。不如試下，我試下，我從一個中立少少嘅態度去睇佢呢一段字啊，佢就。就應該係咁樣嘅。而家家居嘅專業啊，最新推出豆腐花新地桶嘅宣傳海報，配上的宣傳語，營造出一種女性期待自己被吃豆腐的效果。而大眾不論男女，則配合這一預警，表達對吃豆腐的若欲試期望。嗱，其實如果我你當你。拎走咗嗰啲咁煽情嘅字眼，撩人的嬌羞期待
心领神会。喂，其实讲真啦，呢啲咁样嘅字眼好个人，嗯，好个人。你认为系咁啫，唔系大家都觉得咁，唔代表女性都觉得咁啊嘛，嗯，系咪？因为你有时咧，你会觉得就系、是、最黑人憎嘅就系你配咗呢啲咁嘅字眼咯。嗯，啊，不如你讲埋左交嘛，中文特别中意捻字啊，系啊，中意捻字啊嘛。你同你讲啲文学修辞手法，屌咁就濑嘢啦，咁咪世界大乱咯，屌！性别化嘅信号咧，释放与对该信号嘅回应咧，便构成了一次符号嘅强化。呢句嘢咧，就个个字都识，加埋咁我就唔知你有乜符号嘅强化，系啦。感叹号，感叹号变咗一个大嘅感叹号。本来系感叹号，变咗个问号，真系因为女性突咗个龟头出嚟，咪变咗问号咯。仲要扯唔起个龟头，就变咗问号啦。咁啊，女性嘅身体咧，作为随时可以被侵犯阳痿咗嘅感叹号，就变咗问号啊！你物化男性啊，女性身体啊，作为随时可以侵犯，甚至期待着被侵犯的对象，这一概念就这样以看似毫无相关的。毫不相关，屌你乜你成日即係望住读你都读错你真係。我加上我自己。啊、okay, 毫不相关的。毫不相关的雪糕广告或者笑话一则的方式反复被强化。一张图反复被强化。你解一下啦，点解女性身体可以作即是女性的身体是随时可以被侵犯的。不是她的全句你要看看这些就是她的撚完字出来的效果。你不是只是看那句的，你要三句一起看的。她就是说性别化的信号是释放了一个回应，而这个回应呢就是对于这个符号的强化。而这个是什么符号啊？就是女性的身体作为随时可以被侵犯或者期待被侵犯啊。咁但系呢三句系一件事，我净系睇第三句。佢三句系一件事，咁但系点解佢可以觉得女，即系佢点解佢觉得呢一张图释放咗一个女性？其实嗱，其实就好似你之前讲，就好似你之前讲嗰样嘢，呢啲人咪就系打从心底觉得女性嘅价值就系咁啊嘛。佢所以佢咪会成日就觉得，即系一有逢亲有呢嘢嘅时候，哦，屌你阿妈，贬低女性。嗯，因为你佢长期就觉得自己作为一个女性个。屌你老母！就全世界嘅人都想咸湿我。嗯，因为其实你冇得俾人咸湿，所以你先有咁讲。诶，嗱，呢啲就后话，呢啲就系你个人主观。何适应你？屌你！我见到，我见初时我都觉得个人主观嘅，跟住我一见到咧，你一见到何适应啊？性别公义呢一个委员会有边个？何适应我就觉得一定系你，系嘛？系长期冇人咸湿你。性骚扰系长期好惨，长期缺乏性骚扰，所以导致呢个思想扭曲。但系我唔系咁样理解嘅，你仲有冇？你仲讲埋啦，讲埋啦，你讲埋落去先。系这个社会就是这样，不断将女性的身体形塑为他者欲望的客体。呢啲括弧啊，他并不介意，他其实暗自开心。吃下豆腐只是一个调皮的玩笑，温柔地吃才是吃豆腐的正确方式。不是粉红色软妹子的豆腐，我还不稀罕吃呢。当真实的性骚扰被揭发，人们就会开始质疑受害。你看这个会不会大一点，清楚一点，睇啲啊 ？OK 嘅，人们就会开始质而受害者衣着举止诱人，哇！长这么难看，谁下得手？谁下得去手？咩叫谁下得去手？哎，我好难读嗰啲字咧。别人追你就自以为是，开玩笑都开不起，肯定是个老姑婆。我哋好差啲中文咧，即系你又粤语又想口语又书面语捞捻埋咧。系啊，而每一个参与强化这个社会符号的人，都有份令自己身边关心重视的女性，甚至是自己的身体陷入这无孔不入的暴力陷阱。哇！呢句会唔会太长啊？除了面书 report 该专业广告，性工会，性工会特制两图回敬啊！咁啊，以
左斷這物化女性身體的符號互相回路。幾勁啊！幾勁啊！係啊，唉，得啦，唉。哦，啲誒呢個揸刀呢個就係佢回應喎，係嘛？好太暴力啊！我覺得太暴力，渲染暴力。呢、這個何來要譴責啦？豬腳咪咯，食豬手啊！食豬係咪先？即係你點樣等同於女性，等同於豬手啫？我唔知道你想講乜。嗱、啊，應該咁講啦。我近年咧、其實我一直我都有留意一位台灣嘅 YouTuber。嗯，嗰啲人咧叫做波特王。哇！突然間去到～Porter King 點解突然間去到咁遠？哦，唔係，因為咧、啊，我最中意睇呢個波特王嘅片就係咩咧？撩女仔嘅片，物化女性。嗱，佢咧就中間咧，因為其實佢有好多嘅一啲嘅，哇咁大隻，唔係物化女性，物化男性原來係。唔係咁大隻冇問題啊，咁大隻冇問題啊。啊，大因為大隻所以冇問題。係啊，咁大隻冇問題。咁佢咧，佢係有佢。拍了很多個片啦、當中有一個系列咧，就是我最喜歡的就是撩女仔系列，幹話搭訕術，就是撩女仔的片啦。抄黃仁達的，人哋講國語噶，抄黐線，人哋嗰啲全部，因為其實就當中咧，佢涉及咗其實用佢、運用咗好多國語嘅諧音啦、國語嘅諧音啦，先至做到嗰、那個。搞笑嘅效果、那個、我哋講廣東話嘅人做唔到啊、即係唔係要用另外一種方法做咧、就唔會係波特王呢種。但我好欣賞波特王嘅呢一個，因為咧佢中間咧佢有佢拍過好多片啦，當中亦都涉及過好多嘅女藝人啦，甚至乎佢嘅女同事啦。你問我當中有冇一啲涉及到一啲嘅性騷擾嘅一啲嘅內容，當然有啦。當然有啦，即係尤其是佢中間咧，我特別中意睇嗰個咧，就係呢一就係佢聊呢一個啦，聊呢一個啊呢條女叫咩名？我突然間噏唔出。呢個係佢公司嘅一個同事，一個中女啦，一個中女啦。會唔會太惡佢嘅？唔係好，佢啲反應好好笑噶，佢、啲反應即係尤其一俾佢一聊咧，佢好撚開心噶，係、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有時啲人就係當尤其是咧，你有時見佢拍片嘅時候咧，嗰、個人一遞個 camera 去。佢一嗰條女一望咗佢就知佢嗱，你又嚟啦，你又嚟啦嚇！我你想講咩啊？咁樣嚇，即有嗰條，因為我想講係你會有一個呢、這個世界上係有一個狀態係叫咩咧？就係請你撩我。嚇嗱，咁當然我從來我都講緊嗰樣嘢係咩咧？撩女仔唔緊要啊，你撩到咩程度嘛？系咪先？如果我撩到咁样，咁梗系唔得啦。咁唔系叫撩啦，咁唔系叫撩女仔啦，叫非礼啦。系啦，唔系，所以我冇嗱，你身体接触都系噶、啊。我咁样，如果我咁样坐，我掂唔掂到你？我掂你唔到。我好相信咁，但系你咁样，但系如果我咁样，唔系你头，就算你咁样坐，如果你系冇乜交情嘅，咁样坐其实都有问题啦。所以我咪话咯，你呢、這个世界你系会涉及一样嘢，就系话你有冇去尊重對方？唔係話我有冇去曾經我撩過佢，又或者我有冇摸過佢？摸過佢有冇曾經侵犯過佢？我唔係，我哋有時我哋唔係淨係睇呢一樣噶。人與人之間嗰個關係，你都可以用一個點啊？用一個親密嘅程度去表達。係唔一定係話大家我唔尊重。係咁樣就好尊重。係咁好尊重。就為之好尊重啊？唔一定咯，尤其是兩性添，我覺得男性好簡單啦。是不是我哋咁样摸你都冇问题。但你异性，我如果我冇理由咁样摸其他女人嘅。一个好 friend， 你同埋系有时你一讲到呢啲咧，字眼上嘅，你问我而家家私嘅呢一个广告有冇问题啊？几好玩啦、啊、呢件事。几好笑咯。几好玩啦、啊啊、你话系咪一个好出色嘅广告？当然唔系。而家系啦。系而家系啦，因为就原来就会惹捻到你呢啲咁样黐捻线。而家就系。咁因为你话喂。咁你而家家私作為擁有豆腐嘅一方，嚇、你隨便嚟食我豆腐，即係等同於就係話點啊？即係如果我有一個女性嘅朋友，佢真係好撚中意俾我聊嘅，我每次聊親佢都好高興。嗱，佢會似波特王嗰個咁樣咯，係嘛？嗰、那個女仔咩趙咩型啊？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型啊？好好笑㗎！佢啲反應即係俾佢聊，有一個後生女啊，其實又未必一定係女。
即係男仔撩女仔嘅，咁又都好多都係女仔。有你睇你睇有誒都有㗎，係咯，有㗎，有啲女仔喺街度撩男仔啲偷拍片咧。係啊係啊，咁就算除咗偷拍，其實你喺即係可能你喺即係大家人與人相處都有啲女仔係好中意咁樣㗎。應該係話都唔出奇嘅。如果有一個人佢兜口兜面埋嚟同我講，只要你願意，隨時都可以嚟食我豆腐嘅時候，我覺得我唔應該放過呢一個機會咯。我作為一個男性，咁當然啦，你問我喂呢個人，我都即係起碼我要同佢有翻上下熟啦。如果唔係，你就咩埋同我講，我當你講笑啦，你陰我。應該當你黐線多啲。係啊，你陰我話你想，但係唔會啊。如果真係一個相識翻有咁上下日子，係嘛？同佢某程度上個關係有少少密切嘅一個異性，佢真係咁樣同我講，只要你願意，隨時都嚟食我豆腐，屌你老味！我都覺得可能就喺你仆街啊！喺我心目中咧，都可能係咩嘅，都係講笑嘅啫。唔係應該咁講。你可以嚟啫。唔代表我下下要啊嘛，你明唔明啊？咁其实好简单，我哋识一个朋友咧，就算你唔同佢讲，你可以食佢豆腐啦，佢都不停咁食人豆腐啦，大家都觉得冇问题噶。边个啊？边个啊？你识噶？点会唔识啊？黐线，我都要知道。又男又女，队长啊，又男又女都食啊。我好彩，我未俾佢食。男又食，女又食。大家都覺得冇問題嘅，係咪？因為大家識佢嘛，係咯，識佢知道嚟嘅。即係佢都係會對住我哋係咁啫，佢唔會對住其他人都係咁。即係你翻工，佢唔會係咁咯。即係話，我覺得有時食豆腐嘅呢一樣嘢，你喂，如果連被食嘅一方都一個咁主動嘅提出，你話佢咩啫？你話佢物化自己，物化自己。仲有其實咧，佢你話佢咩？佢好搞笑嘅，即係我見到嗰個片，跟住即係佢話呢個係粉紅色咩咩粉紅色咩丸妹子啊！全部都係一啲代表女性嘅符號喺入邊嚇。粉紅色即係你認定咗粉紅色係女仔啦，係咪？係啊，顏色係冇顏色係冇分男女，係咪？其實你所有嘢都係你自己去投射啫嘛。我睇過一個 Netflix 嘅一個影片，佢關於講玩具。我睇咗佢講 He-Man 嗰集，佢呢集我覺得佢成個內容，佢最吸引我嘅嘢就係佢講解咗 Sura 嘅出現啊。哦，係咩？喂，講嚟聽下。嗱 ，He-Man 咧 ，He-Man 就好簡單嘅啫。當年當其時咧，最受歡迎的玩具系列就是咩啊 ？Star Wars 公仔。系嘅。Star Wars， 但系而所有 Star Wars 公仔咧都系直不甩。即系只手指可以咁样，只脚都可以咁样喐动。He-Man 系 Mattel 系嘛 ？Mattel。Mattel。Star Wars 系咪 Mattel？ Star Wars 就好似唔系。我唔记得。大之宝系嘛？初真系唔知啊。而 He-Man 就由头到尾都系 Mattel。咁好啦，咁佢就。出現咗佢一個一系列咁嘅公仔，佢就話：咦，咁有啲我就如果我要諗一個玩具系列，我要打得贏 Star Wars 嘅嗰樣嘢，我可以從一個乜嘢嘅方向去做大隻佬咯，佢就諗起。因為喺 Star Wars 嘅世界入邊冇呢啲咁樣冇呢一類型嘅大隻佬。最大隻佬可能係夏利信福。嗰只豬兒，唔係嗰劈嘢，嗰劈嗰咁同埋係嗰陣時阿諾舒華辛力加都開始紅咯。我啱啱紅。系啦，咁啊，佢哋認定哇，大隻佬會唔會係一個潮流咧？咁樣，於是乎佢就塑造咗 He-Man 嘅呢一個系列嘅公仔。而佢哋亦都承認 He-Man 嘅系列點解咁受歡迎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咩？係因為骷髏魔。因為骷髏魔呢個角色以當其時嚟講，實在係太吸引啦。太有型啦！呢係一望落你就想買嘅角色嚟嘅。我都係。連帶就話就順勢就帶紅咗佢成個 He-Man 嘅系列啦。大白嗰只炮，係啦，嗰只炮原來都有段故嘅喎。係咩？嗰只炮原來都有段故啊！佢話咧，當其時咧，佢話：，誒、哎，好似炮定老虎啊？老虎啊？炮啊？咩啊？打咩？細膽炮定乜鬼嘢嘛？嗰陣時就係咁佢話咩咧？佢就因為佢一系列嘅公仔啊，一系列公仔，但係佢做唔切啊。佢做唔切啊。咁結果就係咩咧？佢就去買一批。做好咗嘅老虎公仔，其实系老虎公仔，重新上个颜色，加个马鞍，加个头粒，就出，就成为咗另外一个经典嘅角色咯。所以话，所有小店都系偷阿鬼片起家，鬼
混有少少混笨嘅。咁咁好啦，咁對至於咁 Sura 嗰樣嘢點樣嚟啊？佢就話啦，誒 Netflix 有新嘅 Sura 睇喎。哦，係啊，係啊，係啊。咁啊，佢話 Sura 咁啊點嚟咧？Q 版噶嘛，係嘛？係咯，我記得係 Q。咁個 Sura 咩？因為佢話 I got the power， 即係嗰句嘢，就太所受歡迎啦。嚇、嗯！咁、啊、佢就咦？啊，香港係請我已經露頭榜，係我已經充滿力量啦，我已經充滿力量啦。咁咁佢就話啦，咦？如果因為當其時女性嘅玩具最受歡迎嘅就係芭比啊，咁佢就話咦？有冇可能將兩者結合咧？嗯，嚇、啊！我要一个有英雄形象嘅角色、嗯，我又要有一啲可以好华丽嘅服饰俾佢换、嗯。如果将两者捞埋，咁咪冇得顶咯。于是乎佢哋就谂到就将 He Man 俾个妹佢、嗯，就系 Sura 啦，骑住只飞马，飛馬啊，嗰啲衫啊又有披肩啊，着裙啊，把剑都靓啲噶，其实一样噶，宝剑变成索。啊、其實一樣嘅嗰把劍，個、啊、成所明顯係抄 Wonder Woman 啦。咁就係因為又係咁樣去演化到嗰件事出嚟咯、嗯。所以你話嗰陣同埋嗰段時期，大家對於顏色嗰個印象都咩 ？He Man 佢當初佢設計 He Man 嗰陣時咧，藍色背心啦，唔係，即係佢係嗰個冇著衫，淨係得個交叉喺心口度嗰個造型。佢係做一個變身前嘅造型，佢哋都有考慮。咩變身前咪藍色背心啊？係咪？粉紅色啊！佢唔係喎 ，He Man 喎、啊。He Man 啊，粉紅色噶。係嘅咩？係啊。我一路都諗。係啊，佢件衫佢變身之前，佢話佢變身之前係一個好懦弱嘅王子嚟㗎嘛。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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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啊啊啊、就著佢仲要佢懦弱到咩？著粉紅色背心啊。係咩？粉紅色㗎。係啊，粉紅色啊。你再碌上啲睇下，應該會見到啊！係啊，好有趣啊！佢哋所以其實你話粉紅色以當其時嚟講，你話即係呢個係啊，係啊，呢件啊，係啊，佢係一個好久遠嘅一個印象啦、嗯，代表女性，代表內弱，嗯、應該係咁講，代表內弱，嗯，代表柔弱，唔、嗯、係代表女性，係啦、啊，啊，咁呢啲咁你有一個套版印象，覺得？女性就等於柔弱，我冇辦法嘅。女即係佢嘅套版印象，粉紅色代表女性，即係代表人，就係你哋迂腐咯。係，而係我覺得呢啲尤其是呢啲咁樣所謂嘅性別公義嘅嘢、嗯，我成日都覺得係你唔出嚟講一啲咁樣嘅嘢咧，即係好反面教材。嗯、我覺得依家嗰件事係，你令到大家對於，因為同埋你最黑人憎嗰樣嘢係咩咧？你就係你睇佢呢一個 admin 嘅回應啊嘛，鬧交咯，就係、是、喂咩啊？即係人哋去駁佢一啲嘅論點嘅時候，因為咩？我唔係講緊咩，你睇清楚先啦、啊，你睇清楚先啦、啊。如果你咁樣都理解唔到，我幫你唔到啊！即係你用一個如果。即你去討論一個關於性別、嗯、一個喂，你講緊公義嘅問題喎、嗯，你講緊公義嘅問題喎，唔係你喜惡嘅問題喎，依、嗯、家就變咗就係你單純就喺度拗一啲你喜惡嘅嘢咯。係啦，所以咧佢咧就喺即係28號有一個 post 叫坐台嘅，咁佢就話咧佢其實佢話講啊呢個港姐其中一個就係何適瑩啦，同埋呢個短頭髮呢、這個係邊個黎明？黎明係黎明啊！咁啊，坐喺張台度咧，張寶松啊，係啊，周寶松啊，周寶松，周寶松咁啊，坐喺張台上邊咧就講呢個文化沙龍啊，咁佢就話咧好有我想睇個件事，係重點就係咧可以坐台好型，兩條女終於坐到呢張大台啦，肯定咧我哋喺性工會社會地位新高峰，虛榮心得到大大嘅滿足嚇。你問我你點解用坐台兩個字啊？嗯，都係食字啦。冇啊，佢覺得。坐台是侮辱女性，他覺得，所以他們才用的嘛。沒錯啦、啊嗯。但我又跟你我跟你講，我教我女兒不要坐台呢，不是因為侮辱女性，是因為有沒有禮貌。正常人就不會坐在台上跟人說話的，太誇張了。不是啦。不是啦。還要啊，為什麼他經常都形容自己兩條女、三條女，如果我在兜口兜面跟你說何星玲這條女，那你看看她會怎樣？這條女啊，
我跟你说你三条女啊，我指住你看你会怎样，又说你物化她。所以我哋唔讲，我指住你，我唔讲你一条女两条女，唔系因为。不是因為我尊重你，是其實我不跟你講，我有禮貌，是我有禮貌，是但偏偏呢你們去形容自己就是條條聲，是啊，即是你那種你在於我們這些人，老實說侮辱女性的事我們都不做的，即是你說侮辱女性，你說何秀蘭啊林鄭那些有些是例外的，如果真的侮辱女性啊，林鄭月娥啊這些例外，如果我們真的侮辱女性，你真的被我們侮辱到哭啦，她不會哭的，啊不是她會，如果人多圍起上去她會哭的，是啊，要侮辱一個女性有多難啊，她不會啊，她一定會望著你冷笑的，冷笑呢啲咪就係性別嘅暴力。繼續啊，你繼續，你繼續啦。贏咗，跟住係咪啊？當自己贏咗。係啊，當自己贏咗。沉默嘅咩啊？嗰個叫做咩啊？沉默嘅嗰陣時，我記得有人講話咩話大將軍嗰啲係咩？沉默的咩啊？沉默的暴力。唉，是但啦，我唔記得。沉默的嘈吵。咁樣啊？呢啲女權咧？啊，仲有啊，有一個都幾好笑啊！咁咧有一個俄羅斯嘅女權分子咧，就呢、這個控告呢個麥當勞啊。麥當勞個 M 字咧，係佢話呢個 M 字咧係代表咧點解係呢個用呢個 M 字？因為呢個 M 字咧，你俾人覺得係女性嘅胸部啊，大胸部啊，所以佢控告呢個麥當勞。真係咩人睇咩嘢而家真係。咁英文字母 M 字好大喎，唔可以用啦，唔可以，因為點解 M 字唔可以用 ？M for man 啊嘛，我哋係 human 都唔得，有 man， 我係 person people 啦 ，people 神點得啊 ？S O N 有男有仔啊，咩字都唔得 ，people 係啊 ，people。好，我哋休息下先。好。呢个城市要几钱有几钱，起咗几多无谓基建，实际为咗马冠要钱，系呢个地方拥有尊严，需要俾钱系呢个地方行先，根本冇人避免每日发生最合法嘅诈骗，管道商业结合最合法嘅霸占，人同房都可以劏，继续劏，冇人帮冇人安慰，代言是挂住讲个整个行动荒废，用最极端嘅野蛮嚟验证佢几咁搭水，最贴身嘅民生仍然唔到我哋搭嘴，发展系硬道理，难道你吹水唔系抹嘴，最有坚持嘅系佢啲迷你同发水。No one give it a fuck， 我点解听你哋教？我从来冇惊过你闹，你点解嚟当我系细路？点解跟住你个制度，个个都甩皮甩骨，我依然企紧喺度？点解俾佢哋发汗？点解唔俾佢哋发觉？唔教到我冇晒意思，由好人变咗奸角，用拉件嚟爹哋带面，用时间嚟换出沙箭，将嘢仲咁捻核突，搵屎都架亲屎忽，你哋已经过期，快啲收手！而家改朝换代，你要透透，已经冇晒力同你哋搏斗，香港呢个城市开始落后，净系知道边个最衰。知道边个勾楼，有目标唔敢去追，净系识得投诉。呢度风气好差，情绪唔捻稳定，香港开始老化，点解唔捻肯认 ？What the fuck？ 我唔怕得罪噏句，佢哋都不进则退。嗰排话袋钱落你袋，再贱啲攞埋个美彩。冇惊到大老板，大佬发表伟论，似老卖老嘅态度，使人要使尽。佢哋话食盐梗系多过你食米，讲到有力量问题系佢哋 fake nice， 识个唔识就即系代。力抢靠食佬三十未开头，氹白后生就等啱个机会慢慢嚟，咁懒嘅懒嚟用反导致佢哋排问题。Fuck， 香港有乜嘢问题？大部分后生仔冇得发围，太多老细俾佢控制，有权有势，香港地咪问我点睇？有人玩紧政治，佢哋扮晒正义，有人等紧开市，只系睇个数字，出边有人抗议，但系冇人正视，我哋得个屌字，点解将我定义？就快定我边一类，得罪你边一句？游戏讲规矩，成圈子唔跟队，继续揸紧宗旨，有嗰句就讲嗰句，一齐举起宗旨，理得你系边一类？陈雷，我 fuck yourself， 一味得共噏，一味搞下分化，乜都要加两笔，本身已经冇乜。要你收口就一定唔撚得 ，What the fuck？ Too many bullshit always around me， too many bullshit from 鍵盤戰士，乜都妒忌人哋揾錢唔太多。嗰段時代阿姐阿哥最中意撥火氣，個社會欠咗你，你有咩貢獻？每天都需要放毒屁，人人都到局氣，寫首歌祝福你，一家開心聽到好歡喜。自己都會
就唔觉得，就连自由呼吸都俾人忽，一大声表态，啲人就大惊小怪，某啲人 set 咗条界，起条街咁啲人就唔敢踩，一面摆晒姿态，高举和谐，另一面自系呢个世界系咁怪，仲等你放低武器，放低讲规，降低怒气，唔使怒气，慢慢嚟，明明咁硬，你仲讲到懒，你讲道理，跟住逐个处死，今次我下次你，要你咪咁认真，认真就输，尽服从服输，各主各主。乜都唔使谂，继续住猪书包装猪手，继续读死书。知你着名心骨酸爆老卵肚，害人苏粒雪教冇卵路，假人假意发文大字睇到好卵暴，咁唔搭八九屎垃圾听到好卵燥。你系要跟想要分入背紧，冇品又冇用脑谂，注定一世做陪衬。你发梦嗰阵，我已经做完访问 ，100% represent 香港人。Start from zero， call me Akiko， 天无绝人之路，去到边度我都知道 respect。Some real shit, you got a fake one 话我太过 OP， 佢叫我力神，我介意做即行，发挥我极能，我 keep 住 mix 神，令敌人识神，东南西北我继续挥笔，美感太过低质，全部唔能抵得。Man seriously, I don't get why you guys hate me, but maybe lately you be getting crazy。新派同老派 ，we bringing it back。I know you feeling me rap, I know we killing this track。JB LMF WDF, and you can see that we don't need some G rap。个制度变捻柴，美感好十年，从以摧毁你心态。拍过几千万，需要做白金去洗身移民户口。到山到长，赚到做下跌放，你永远唔到手。What the fuck？ 我哋 What the fuck？ 你做乜够咁阴质？做乜够咁阴湿 ？What the fuck？ 我哋 What the fuck？ 你做乜够咁阴质？做乜够咁阴湿？呢度嘅一切究竟有冇好过？一代接一代，接落全部冇福。又话乜嘢？历史是命，时空交错。What the fuck？ 我话问你有冇搞捻错？呢度嘅一切究竟有冇？全部冇货，又话乜嘢？历史是命，时空交错。我对翻，我问你有冇搞捻错？放眼睇下呢个世界，到处布满恐惧。佢要去控制晒你，你咪怪佢当你工具。过去再国际化嘅市镇也会变到倒退，个个要变晒快女，再困晒喺呢个岛聚。如果真的不甘心一生等失去，为何言不走出这种小小温室里？要斗快派，斗快嗌，最怕不进则退。你咪要我跟佢，要搞到不伦不类。为你咪要我治理，要冇晒志气，一味跟住个风气，最紧要谂法公理。一边佢顶 Empire 福利，一边佢你点死？总之你有钱有面，俾冇钱俾面皮。而写得你一首歌到底有乜意义？就为讲十你价值，佢咪由你自生自灭。谂得你喺呢个结界，睇你有冇本事冲得出去亚细亚嘅孤儿。翻嚟第二节 ，Hello， 啱啱头先听嗰首歌咧，就叫做 What the fuck？ WTF？但今次呢个就是一个新的一个版本，就叫做 WTFHK， 咁样。因为呢就是呢个就是 LMF 20周年啦。咁我就听讲过呢，就是佢嚟緊呢就会有一啲就将一啲佢哋嘅歌呢就拎出嚟，就去搵一啲 artist， 或者有啲 rapper， 定係点样我都唔係好清楚啦，就去重新制作呢一首歌。咁佢今次呢就係、呢个首就係第一首啦、就叫做 What the fuck 啦，咁佢就揾咗好多即係、香港一啲比较后即都叫做新一代嘅 rapper， 去重新編制呢一首歌啦、兼且重新填咗一啲歌词啦咁样。呢一首歌其实你一听个音乐底、其实一起个音乐你就记得下咦LMF， Say what the fuck， 系啦，咁样，咦 ，LMF 咁样，但一去到个歌词嘅部分咧，就系、全新噶啦，咁样。但系咧，我又觉得就系我比较觉得美中不足，因为呢一个系即系你当系一个音乐嘅 project 啦，我嘅音乐嘅 project 啦，佢嚟紧会仲有好多歌啦，咁、但系如果廿几万睇，如果你就咁样讲 what the fuck， 其实呢一班人。呢一班新嘅呢一班 rapper 咧，佢全部都好多 fans 噶啦，嚇、不過有啲可能係我哋唔識咁解嘅，係啊，我哋有啲我哋識嘅，譬如嗱，刀邦我知係邊個啦，希瑤啦，希瑤我哋都播過啦 ，Tommy 咯，係咯嗰啲咯，嗱 KC 呢個都聽過啦，我咁樣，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始終佢有少少美中不足嘅，美中不足嘅，就係、佢唱唔到我印象中嗰個 What the fuck 嘅嗰個嘅意思，意思，即係譬如係乜嘢咧？
好紧要噶，我觉得呢个就系嗰个态度嘅问题。What the fuck？ 你出嚟同我对质，当日 LMF 系吓，吓，即系我唔系我唔系净系闹你，我唔系净系屌呢样屌嗰样，你出嚟，嗯，我依家我系企捻咗喺，我系企捻咗出嚟，你同我出嚟，嗯，同我讲，同我倾，吓，唔锯复翻我一笨，嗯。即有個氣魄喺度啦，有個氣魄喺度啦。但係你話如果我睇新嘅呢一個版本，我 feel 唔到個，即係佢哋都提點出咗好多社會都好多問題嘅，佢都點出咗問題嘅。但係你始終你欠缺咗嗰個嘅，就係嗰個氣魄喺入邊，我覺得。嗯嗯。同埋係呢一首歌，我覺得嗰個連係唔夠大。除咗真係個音樂底，我聽得出呢個係 What the fuck 嘅音樂底之外，其實成首歌。完咗，我唔係好 feel 到嗰個聯繫。二十年前、二十年後，嗯，有冇一個聯繫喺入邊咧？嗯，我覺得就二十年前嗰首好聽啲啦。可能我都係啲老人家咧。就係、是、其實我覺得其實呢一句好緊要啊！你出嚟同我對質，嗯，即係啲嘢永遠就係咁啊嘛。鬧可能真係好多人都會識得鬧，好、多人都識得、但係你有冇再行前一步啊？鬧完鬧完咁點啊？嗯。出嚟同我對質，我覺得有似即係呢首 What the fuck 咧咁樣，即係佢有個即係佢嗰個主題都比較集中啊，咁啊通常都係講緊啲高官啊所有問題，咁我但係我睇到呢個新版嗰個咧就好多社會問題，好多嘢講啦，好多嘢講，全部都一兩句啊咁樣咯嚇，係咁樣。希望佢嚟緊嘅再有一啲新嘅會、有冇演唱會啊？你唔知啊？有啊，我都想睇啊！啊，我期望佢會唔會有一個新版嘅揸緊中指？咁啊，我都想睇喎、啊，呢、這個如果有演唱會嘅話，唔知啊，睇下啦嗱咁樣。咁啊，好啦、第二節我哋講啲乜嘢咧？講咩好啊？我哋講音樂，不如我哋講下音樂啦，好嘛？好啊！咁啊，啱啱咧喺呢個即上個大聲少少咧。啱啱喺上個星期咧，咁就有呢個一年一度嘅台灣嘅音樂節啊，春天吶喊。咁今次呢個春天吶喊咧，就唔係喺以往嗰個地方啦，即係以往咧就喺呢個墾丁啦嚇。今次咧就喺呢個旗津，都係高雄嘅。之前就係啦，咁喺墾丁嘅。咁啊，我都有去過春天吶喊嘅，嚇、都其實即你話好唔好聽咧？咁啊，真係見仁見智啊呢啲嘢嚇，因為即係有啲我哋又唔識啦，或者即係你話啲大牌嘅佢又唔係好大牌啦，但係咧嗰個氣氛咧好緊要，係喺墾丁有啲咩啊？陽光、海灘、女仔、比堅尼啊，同埋啤酒。呢一樣嘢就構成呢個春天吶喊啦。咁因為佢墾丁咧其實好細咁一條街咁樣啦。咁我其實我去過我都幾享受喺當中嘅音樂節嘅嚇，咁都幾好玩嘅。咁今次咧就有呢個韓國語呢個發大財計劃啦，咁啊將呢個春天吶喊咧，呢個咪沙灘咯。但係其實咧，沙地。但係其實咧，墾丁呢個喺春天吶喊咧，唔係喺沙灘度搞嘅，佢喺個山上面搞嘅。個沙灘係其他地方嚟，即係你聽完就可以去沙灘度玩咁樣咁去咗呢個高雄嘅旗津啦。咁啊，請啲咩人呢？就已經坊間之前已經呢個簡直就係呢個叫做咩啊？議論紛紛啊，可以話係。簡直就係、我唉，佢真係呢啲啊！呢、這個講得好啊，人氣和卡士啊，可以走入歷史啊，簡直就係、是。咁咧，去到最嬲尾咧，去到最嬲尾尾二嗰日啦，咁呀，唔知係咪最嬲尾定尾二嗰日咧？咁啊，呢個韓國瑜咧更加上台獻唱啊！大撚王啊！啊，我有段片俾你睇啊，你有冇睇啊？我知道我知邊條。咁咧就上台獻唱，哇！簡直就係、是。我真係唔識講喎，挑戰你咯！我覺得呢啲係係啊係啊，真係佢真係發大財啊！真係今次咁啊更加講到即係除咗即係以往呢、這個春天吶喊都好多啊，其實墾丁唔係高雄啊，墾丁係嚇唔係唔關高雄事啊，墾丁
即係台南邊，係南邊，我講錯咗。咁啊，跟住之後咧，咁啊去賣飛咧，咁啊其實咧即係賣飛相當之差。咁啊，我睇到有啲報道咧，咁咧就其實賣得唔係好多。有報道話賣3000嘅，咁但係咧有啲當即。就是當局嘅人咧就話有成買即係有成10000人咁樣啦，但我睇到就話賣3000賣1000嘅，咁啊點樣可以睇到係即係賣10000定30000就睇嗰啲攤檔啦，啲小販攤檔啦，咁啊啲小販攤檔咧其中有人就話咧，咁啊有啲攤檔嘅負責人就話咧，咁啊一日咧就賣得4條香腸啫，大啊嘛，唔知係佢好食啊定係咪特別唔好食啦，嚇，同埋一盒芭樂啫，一盒番石榴啊，咁啊，租金咧就要18000三日，咁樣每上晝咧做咗幾百蚊業績，咁咧連咧成本都唔夠，咁啊喺三山造勢好熱門嘅香腸瀑布咧，咁啊老細連香腸都唔敢掛出嚟啊，因為咧下晝前先買咗四條啊，買咗4條香腸啊。跟住我就喺度睇，即系咧，你見到咧就賣燒豬啊，賣呢啲嘢，其實根本就唔係喺當初要，即係當初你喺音樂節上面食嘅嘢啦。因為其實咧，我記得我之前去嘅時候咧，嗰啲即係個音樂節嘅會場上面咧係有嘢食嘅，但係就唔係好多。你食嘢咧，你要落翻肯丁嗰條大街嘅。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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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喺個會場就比較少嘅。你咁樣燒豬，俾何來見到屌柒你啊！你唔會攞住隻燒豬俾佢聽嘢咯，係咪啊？你最多你去到其實你有去過音樂節，你都知道其實飲嘢係緊要啲啊嘛。係食嘢你可能你行翻落去食都 OK， 因為你個會場應該可以自，我唔知今次係咪啦，應該可以自出自入噶嘛嚇。咁啊，跟住阿韓國瑜更加要獻唱啦。咁其實咧去到韓國，即係去到韓國瑜而家咧佢好明顯咧就已經咧露底啦。嗯，乜都唔识啊，系咁咧，啱啱咧又有一个即系又，但系我咁讲先，你话如果你话春天吶喊冇人去，我觉得你系咪可以怪韩国瑜啊？系本身唔系喺其中搞噶嘛，同埋本身佢请啲人咧唔系，即系你春天吶喊系一个后生仔嘅节日嚟噶嘛，即系你搵边个？你搵 SHE 嗰个咩？田馥甄啊，系嘛？吓，跟住你又揾魏如萱都 OK 嘅，魏如萱吓，即系你唔系揾呢啲人咯。我识得一个啦，咁我识得一个已经玩咗20多年嘅，即系玩咗22年啦，自己话春天吶喊嘅乐队嘅成员咧，佢都冇去啦。就系88火巴洛子，系吓，佢都冇去，因为佢都话已经系。變咗質啦嚇！我喺呢度睇到好多嘅相都真係都幾大鑊。係啊，真係好少人啊！真係即係如果以我印象中嘅春天吶喊咁樣呢個情況真係好大鑊。嗯，咁樣咁啊，你見到韓國瑜其實你都 send 咗條片出嚟啦，咁啊講佢。一啲都唔知道，原來即係講緊啲咩經貿區啊、自貿區，一味就係講發大財、發大財、發大財啦。我都相信佢都已經露底啊，露底啊，露底啊！好少掂啊，係好少掂啊！為咗發大財，我乜撚都做噶啦，而家屌你乜你要我賣屎忽我都賣，係嚇、啊、你要幾多個？佢即刻問你，係啊，啊，唉，唔知高雄嘅人會覺得點咧？都冇乜得好点啦，系嘛？系都冇乜得好点，都冇乜得好点啦，系咪先？即系你，而系有时我会觉得系你，即系你讲出嚟嗰一样嘢，你讲得出嚟嗰样嘢，哇，好似好劲！即系你呢啲嘢，我哋系咪未试过？你睇杨岳桥，我哋遇过呢啲，系啊系啊系啊，遇过好多，讲又好捻凶狠啊！嗯，吓嗱，开头你都睇到，咦，好似有啲料到嘅，嗯，吓。但到真的要你做一次，屌你老母攞个细声公出嚟，最劲的抗争你已经系嘛？跟住到你真的要，到你真的要你喂嗱去投票啦！你唔系屋企人有事就话要去旅行，又去咗旅行，定系又要去咩美国国会讲啲乜乜乜柒柒吓？跟住又话咩？到你真的要开会嗰阵时候又话
咩啊？唔記得咗啊？掛住睇人哋另外個技招嚇，呢咁樣哇！屌你咩？喂，講真啦，呢種呢啲咁嘅人，我哋又唔係未遇過，係嘛？即係你好似，因為只不過就係話，喂，韓國瑜佢做嘅嘢係大鑊啲咁解啫。嗯，啊，嗰啲真係做大壇嘢噶嘛，係咪？咁你楊岳橋呢個最多都攞你出嚟笑嘅啫，咁可以點啫？我哋唔係楊岳橋，我哋可以嬲，我哋可以鬧佢。韓國瑜唔關我哋事嘅，咁啊係，即係唔係？但你在於高雄人嚟講啊，啊，即係話你搞咁多嘢，搞咁多嘢，淨係咁簡單，喂，春天吶喊，屌你咩？又唔係第一次搞，係咪先？不嬲都好好成績㗎啦。雖然我都有聽過啲人係講係每況月下嘅，嚇、咁、但係喂，都不至於好似咁樣話、大佬，屌你咪玩下手自由。約嗰啲香港自由約都多人過佢啊，係啊！屌你乜你搞點搞啫？係咪先？嗯，好地地一個即係好好嘅一個音樂節咧，就俾啲唔識嘢嘅人咧就搞彎。係係太容易，所以我咪就真係有咩頭先我哋講過嘅咩，又咩都唔識又得閒。係啊，又唔識嘢又得閒。你搞乜都濑嘢嘅真系，屌又唔识嘢又得，又唔识嘢又得闲真系，就搞到咁啦。就好似呢个咁啦。系啊，就好似罗志刚咁啦，佢又唔识嘢又得闲，所以就成日讲乱笠嘢。咁啊，罗志刚咧就话呢个本港嘅坚尼系数高，咁啊即系国际就公认噶啦。咁咧佢就解话，咁佢就话冇贫富悬殊咧就冇今日嘅我。咁咧點解佢咁講咧？就是、因為咧佢話咧，當時咧佢見到自己嘅工作咧就即係收入好低啊。咁、咧，但係見到其他人嘅工作收入好高，咁咧佢見到呢樣嘢咧就自己去發奮，咁咧就所以成就咗今日嘅佢。所以佢嘅觀添，佢自己係啊，佢自己嘅成功咧就係因為貧富懸殊得翻嚟嘅。我想講咧，我想講咧、啊，你見到人哋人工高，你自己人工低。唔系贫富悬殊咯，同埋系我想讲系，你今时今日你呢一系你喺香港地，你做官有几威啫？嗯，笃手指嘅咋你系？嗯，你系特首笃手指，你先有得做啫嘛、嗯。我俾你，我委派你做噶，我委派你做，你又威。求其笃个立法会议员都威过你啦，人哋有票你冇啊，柒头。咁啊系啊，功能组别都有一两票。唔系咯，功能组别都有几票啊？系咪先？屌你阿妈，你冇啊？嗯。功能組別零票我都叻過你啊，因為你係篤手指出嚟㗎咋你。咁啊係啊，功能組別都要參選啊。係啊，我都要填方，我都要遞表，我都要交按金啊，大佬。咪咯。不過冇對手，我自動當選呢啲就不行啦。咪咯，冇。你羅志剛係咩啫？垃圾。屌你係咩？靠賣屎忽嘅啫嘛，你咁咪撚屌。垃圾。呢個好笑。汤家骅之前咧就有人就讲过，佢话啊呢、這个逃犯条例有咗逃犯条例之后咧、好似林明基啊、桂文海啊呢啲事情，李波啊呢啲事咧，就那个嘅风险就可以发生呢事嘅风险就减低，因为佢有个法例去保障咗佢哋嘅行为嘛。佢咪唔使偷偷地落，偷偷摸摸落嚟捉你咯。佢咪可以光明正大落嚟捉你咯，系咪？啊，呢个就汤家骅嘅讲法。但系咧，又我就睇到网上面咧，另外一个汤先生佢就表示咧，降低合法性交年龄啊，可以减低衰十一嘅风险啊。所以我真系觉得一样咯。你汤家骅你系咩啫？你仲贱，汤家骅你仲贱、嗯。你原本你系一个有票嘅人嚟嘅，系。你唔撚做，你要走入行會賣屎忽仔去行會嚇、啊，為咗十一，為咗十一萬啫，萬，為咗十一萬，有咁多人工咧？唔知啊，估嘅，都係十，都係同十一有關啦、啊，嚇、啊，咁樣，咁啊，講下呢個逃犯條例，我哋講開逃犯條例，其實呢條條例咧就冇咩好講嘅，反而咧。个过程又有趣，哇，相当有趣啊！咁啊，话说咧，就阿涂谨申咧就主持咗两次嘅会议啦，都第一样都做唔到，就系选主席。咁啊，第一次大家都拍手叫好嘅，系。咁咧，佢主持嘅时候咧，就赶走咗呢个
郭偉强，郭偉强啊，咁啊讲咗出去，大家都啊大快人心，大快人心啊！李健齐伯终于有今日啦，系啊，咁啊大家都开心啦，咁啊吓讲亲呢一句嘅说话，下次唔好捻再同我讲修改议事规则啊！嗯，斗霸战力嘅捻样，咁啊好开心啦，又讲咗郭伟强啦，咁啊大家都大快人心啦，点不知？点不知建制派咧就话佢越权，系咁咧就话你根本就你只系呢个会议嘅主持，唔系就唔系主席，你就冇权赶人离开嘅。咁、你又走啊？系得意嘅，真系搞笑，真系搞笑，真系搞笑。你又走、啊？唔知边个唔知边个柒咧？系你又走、啊？咁咧跟住之后咧，咁又咁啊？呢个立法会嘅秘书处咧，咁啊陈维安咧都有发声明嘅，咁就话涂谨申咧系越权嘅，系咁跟住泛民咧就決定就出，你坐前少少大聲啲。泛民咧就決定可能會出呢個律師信俾呢個陳維安嘅。咁咧即係佢覺得即係會為咗呢樣嘢可能要去打官司啊。係啊，會打官司同。咁亦都秘書處咧，亦都根據內務委員會啦，因為立法會就有個內務委員會啦，就處理啲咩就好似呢啲咁樣啦。喺會議期間發生咗啲乜嘢嘅，譬如爭拗啦，譬如約日子啦，有冇人一啲係啦，會唔會有啲嘅做法會有值得商榷呢？就會通常就會由呢個叫做內務委員會，因為呢啲係你哋議員之間開會，即係呢個唔涉及一啲公眾利益，公眾利益唔係話一啲議事嘅規則嘅問題，以前就只不過係喺我哋开会嘅中间嘅过程入边，始终有啲嘢需要协调，唔一定下下都要投票噶嘛，系咪？咁你就喺一个内务委员会嗰度咧，唔使下下都撑到行。系啊，即系譬如，杯水饮咗几多就要斟啊呢啲咁样啊，即系呢啲即系啦，用几多张，每人限用几多张 A4 纸啊，咁样都系内务嚟嘅啫嘛，系咪？咁好啦，咁内务委员会咧就发出咗，就向呢一个逃犯条例呢一个委员会咧，呢、个立法案委员会咧就提出就作出一个指引。呢一个指引就系咩咧？就系、话如果你哋选唔到呢一个主席，咁就涂谨申就唔好做啦。就交由呢一个石礼谦去做。咁样。咁而佢亦都喺星期六咧、就向咗呢个就37票赞成，19票反对通过咗嘅。系。咁系啊，系啦、啊，系啦、啊，呢、这个都有表决嘅咁样。咁於是乎咧，秘書處咧就向咁多位議員嗰度咧就發出咗一個通知，就要佢哋表決啊，係咪就係呢個結果啊？唔係呢個表決就係內務委員會，係啦，就係、呢個噶。咁、秘書處向佢哋通知佢哋咩？唔係秘書處咪通知嗰、個主席係石禮謙咯、啊。哦 ，OK， 咁好啦，咁於是乎咧，咁喺今日嘅晏晝時間咧，石禮謙就經已宣布咗啦，就話。嚟緊呢一個會就會由星期六去開，即係11號嚟緊嘅呢個星期六去開，取消咁咧。而今日晏晝嘅會咧就取消，但係咧，因為今日晏晝嘅會咧係之前涂謹申作為主持嘅時候，經已定咗落嚟嘅時間，咁而喺前主持定落嚟嘅嗰個規程，個議程。经过咗一个新嘅主持，佢有冇权力去取消呢？呢个系其中一个争拗点。呢个其中一个争拗点。而由取消咗涂谨申主持嘅呢一个资格，又等唔等同于由你石禮謙顶上去顶上呢？呢、这个都系一个疑问，因为唔系咁样去决定嘅。咁咧，根据呢个主持嘅决定咧，就系呢以年资去决定嘅。嗱，啱啦，以年资嚟计咧，石禮謙排第三啊，第一涂谨申，第二系梁耀忠。咁咧，系喺呢个下昼之前咧，咁啊，梁耀忠啊发表呢个声明嘅，咁啊。街工嘅梁耀忠話咧，建制派議員石禮謙咧冇權主持下晝嘅法案委員會，佢認為咧由涂謹申繼續主持，但如果一旦涂謹申咧被逐，佢一定反抗，又話自己議會中第二資深嘅議員、應該由佢主持會議而非石禮謙嘅。我覺得建制派呢一步行錯咗嘅，我覺得因為點解咧？
佢唔應該，佢唔應該。當然你可以質疑陶謹申主持呢一個選主席呢一個過程嘅能力嘅。嗯。你係可以去質疑嘅，但係喺你哋質疑嘅同時，唔代表你哋就可以推石禮謙出嚟做啊。嗯。其實咧，你照比法陶謹申做個主席都係你哋做翻嘅啫嘛。因為你人多咯，係人多咯，係啊！你只要大家記得坐定定喺度開會，但係依家就係冇佢哋就係冇陶謹申符啊嘛。嗯，你坐喺度，屌你媽！你主持會議撲街拉布啊喺度，你又喺度講東講西，度嘥大家時間，嗯，係嘛？嗯，我連喂我動議邊個做主席呢一步都未到啊！係啊，咗開咗一日會啦，係啊，兩日啦，兩日啦，開咗兩日會啦。系咯，吓连埋今日就三日，三日啦。吓咁你佢哋冇符，佢哋冇符而又急，嗯，但系同时佢哋亦急，嗯，所以先至谂到呢个方法。但系其实急系最主要嘅原因。但系我就系话，但系你始终呢一步你都系行错咗啊嘛。嗯，你行错咗样嘢，你系可你系应该嚟质疑佢嘅能力。嗯，你质疑佢嘅能力，你唔系要俾石禮謙上啊嘛？你质疑完佢嘅能力，你就变咗梁耀忠上。嗯。梁耀忠蠢好多噶，梁耀忠其实好容易，其实佢讲梁耀忠好易对付嘅啫嘛，佢讲讲啊想啫，系咯，上次佢都话俾秘书处误导咗，跟住佢就收皮啦，食屎啦，你自己唔想做唔想做啦，但系唔紧要，但系唔紧要，我始终就觉得嗰样嘢就话嗱，首先我睇到寻日陶谨申佢喺讲清讲错嗰度佢嗰个说法，嗯，佢依然佢会觉得就系话唔系，佢認為秘書處冇權去處理佢處理呢一件事啦。嗯。咁但係我始終就覺得就係、是，你陶謹申你俾我個感覺就係、是、你諗住講道理啊？嗯。喺呢一件事上面、嗯，由你去負責主持呢一個會呢一、這個委員會開始，嗯、你唔係諗住玩嘢嘅咩？嗯，我初時以為佢趕郭偉強出街係即係出唔係出街。出會議廳係玩嘢，係玩嘢，原來唔係啊！佢堅嬲啊！佢堅嬲啊！真係係啊！啊！你話我垃圾，我堅嬲啊！你俾你講中我心事，係咯？你督爆我！我覺得陶謹申咧，其實咧，即係佢，你覺得佢講道理啦，係，我覺得佢想自己處於一個道德嘅高地啊嘛，冇錯啦，冇錯啦，因為佢嗰句抵死啊嘛，如果秘書處真係一意孤行打爛仔膠，嗯。打爛仔膠，呢、這個就突顯咩啊？突顯秘書處唔充立。今日先知道，你今日先知道秘書處係咩啊？秘書處係負責幫你監視噶。嗯，嗱，梁慧晶、尤慧晶、梁仲恆嗰筆唔講啊，長毛劉小麗呢筆可以講啦啩。嗯，你幾時亦會認為個秘書處係中立噶？嗯，哦，唔係，唔中立嘅陳維安啫，其他嗰啲。阿娟啊，阿 Mary 啊，阿强哥啊，佢哋嗰啲好秘书嚟噶，咁啊，唔系啊嘛，有得咁嘅咩？而家仲吓都系听 order 做嘢啦，摆到明系，系咪先？同埋，喂，你唔记得咗啦咩？依家从来呢家呢个政府做亲呢啲 dirty job 都系呢堆人做噶咋？系啊，即系。最嬲尾都系竞选主任啦，系啦，竞选主任啦，然后取替民族党嘅就系嗰个咩反黑组嘅，唔知咩保安高级调查员啦，咩开催泪弹嘅就系前线警务人员，系啦，唔系一哥添啊，系前线警务人员啫，边个啊？唔知唔记得啦，算啦，咁啊过咗去有嘅啦，咁啊系咁样噶嘛，依家呢个政府系，然之后你觉得咁样，即系我，因为我哋俾我感觉就系咩？我点啊？你打定输数啊？你依家啊、你预咗自己一定会被人赶走啊！你预咗佢哋夹嚟啊！而呢个夹嚟个结果就系咩？突显秘书处唔中立咯、嗯！我屌啊！唔使你突显啊！唔使你突显啊！即系小圈子选举，你哋唔好再参加啦！唔使你突显不公义啊！已经好不公义，我知道不公义噶啦，知道咗廿年噶啦。咁所以你去到今日就結果，其實我當初咧覺得即係如果陶謹申咁講，係啊，我哋反抗呢、這個逃犯條例，我哋好堅決㗎。而係咩啊？我哋別無他選，係啊，我哋別無他法。我趕郭偉強出去，我係趕郭偉強出去。你話我手段哪吒，我點當？我哋為咗反呢個逃犯條例，我哋不擇手段。
我哋唔係反對，我為咗對抗呢一條惡法。係啊，對抗啦，係啊，對抗。我哋不擇手段。係啦，我哋反係喎，佢哋都用反送中條例。反送中啦，嚇！反送中條例，我哋真係不擇手段。不擇手段，我哋咩都做嘅。係啦，嗱咁樣反而好啲喎。就算你話我卑鄙無恥，我為咗我哋香港人嘅安全，我都話要咁做啦。哇！屌你老母，你型好多，型好多。哇！你又唔係喎？喂，即係你，因為你而家你就係話俾我聽啫，咁我問翻你，咁點解呢個主席選咗兩日都選唔到啊？嗯，你垃圾咯噃就係，唔係咯？你就間接承認咪真係你垃圾啊嘛？咁簡單嘅嘢你都搞唔掂。咁咧，今日咧終於都選到啦。咁咧下晝開會嘅時候咧，咁啊四點半如期開會。咁啊梁耀忠啊唔使坐上去啦，因為咧咁啊陶謹申咧就。冇秘書處嘅決議，即係佢指啊，秘書處嘅書面決議同埋石禮謙嘅決定都無效嘅。咁啊，下晝繼續開會。咁啊，經過40分鐘之後咧，喺冇競選人出選底下咧，冇競爭出選，冇其他候選人出選底下咧，陶謹申咧就出任咗呢個委員會嘅主席，郭榮亨咧就出任副主席嘅。咁啊，立法會喺當時咧就即係開會時間到啦。咁啊，立法會嘅秘書處人員啦、保安同埋法律顧問都冇到場嘅，收音系統同埋錄影系統咧都冇啟動嘅。咁啊，民主派議員咧要自備呢個揚聲器啦。咁啊，陶謹申出場五分鐘啊。咁啊，議會陣線嘅毛孟靜就話即係佢揾阿陳維安，即係朝頭早去揾陳維安嘅，咁啊就冇覆到佢。但係好搞笑，陳維安冇覆到佢，但係咧有議員咧直播議會裏面咧，陳維安係睇緊，都唔知係咪佢嚟嘅啦，唔知啦，撞名嘅啫，可能係啦，可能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咁即係會議開咗之後啦，咁啊新民黨嘅容海恩，有人踩場啊，容海恩就高舉這個不是會議嘅紙牌到場抗議，強編得幾快喎，係啊，寫都得啦，強調咧自己唔會承認呢個會議嘅，係，呢件事我覺得即係就好似我頭先我講。秘書處唔係應該咁講，建制派佢利用內委會、內務委員會去即係叫做干預令呢個逃犯條例嘅法案委員會嘅主持嘅嗰個人選啦，係咪？由你再要由你秘書處出面去而你務求嘅係乜嘢啫？務求咩啫？就係要逼你哋喺今日嘅會嗰度收皮啫嘛。逼你喺泛民呢個會議度收皮啫嘛，因為你內務委員會所通過嘅嘢，我只能夠視之為咩？係一個指引。因為其實內務委員會你冇權決定噶。係啊，係啊，係啊。冇決定，你嗰個其實只不過係一個指引嚟嘅啫。咁但係咧，你又要擺秘書處上台，擺秘書處上台就係話出通告俾所有嘅議員，你哋用呢個通告嚟去表決。呢、这、一個邊個做主持？而一嚟你就因為你唔係你喺呢個狀態之下，你係反對陶謹申做主持嘛？唔係我反對陶謹申做主持，兼且支持石禮謙做，唔係呢一樣嘢嘛？又或者你唔係話淨係哦唔係喎，佢係支持石禮謙做啊嘛？支持石禮謙做，佢哋係支持石禮謙做，係做主持啫嚇咁樣。咁好啦。依家今日呢一個情況，你泛民你唔理會所有嘢啦。總之我哋大家坐喺度，會我就召開。而你哋唔嚟係你哋嘅事，就好似容海恩咁樣，你行出嚟，你企喺度，這個不是會議。阿梁耀忠都講到明，嗱，我就有得你嘅。你鍾意企喺度嘅話，我冇所謂嘅，你就阻我唔到嘅，即係就好似上次咁樣，有好多人企喺我後面，我都冇所謂嘅，咁但係如果你要發言呢，就麻煩你先坐低，咁但係容海恩當然唔理佢啦，不過企咗三分鐘嘅，跟住佢就走啦，跟住就走啦，阿梁耀忠就好串啲，你唔繼續啦，即係垃圾啫。垃圾對垃圾啊，真係，係垃圾對垃圾，咁而家就個狀態就好搞笑，係啦。咁就變咗兩個立法會嚟㗎。但係當一去到咁樣嘅情況呢，你泛民你就蝕出啦。係呀係呀。你輸緊。輸緊。你輸緊。下一步你輸緊。
嗯啊、我覺得嗱，唯一一樣係咩咧？因為啊，唔好講唯一一樣先啦，我講下點解佢哋輸緊先啦。你哋今日晏晝，你哋泛民主派所開嘅會議、其實政府可以一句説話，呢、這個會議係唔合法嘅。呢、這個會議冇秘書處嘅人喺度，冇官員喺度，嚇，亦都冇經過一個正式嘅會議記錄。例如錄音啊，文字啊，錄影啊，亦都冇嚇，冇一個正式嘅。哎，你有錄啊？呢條你嘅事啊。係啊，唔係我哋錄啊嘛，我哋錄先係官方啊嘛。係啊，係咪？當冇呢件事嘅時候，所以呢一個會唔係一個正規嘅會議，佢唔會話你犯法嘅。呢個係一個唔正規嘅會議。講完啦。但係其實我啊覺得，如果去到即係咁樣咧，即係都算係即係都係一。彈大龍鳳嚟喎，搞咗泛民就明顯就搞大龍鳳啦。因為其實佢喂我頭先講嘅嘢，佢哋會唔知咩？郭榮亨會唔識咩？即係佢就我都話佢特登搞咗停大龍鳳啦。就係、是、為咗突顯秘書處嘅不公正啫嘛。咁但係我又覺得佢哋咁樣做又冇錯喎，即係喺一個抗爭嘅路線嚟講，即係抗爭嗰、那個。嗰個策劃又好，抗爭嘅行動都好，我覺得佢哋冇錯，咪召開會咯。你承唔承認另外一回事？啱嘅，即係咧星期六咧，如果我係泛民咧，即係我係泛民，我星期六都召去，我星期六去到就好似做容海恩嗰啲，我十九個人企曬喺度。佢哋唔會啦，同埋係你去你就好蝕卓啊！你去。石禮謙做主持，你冇樣衰，趕曬出去一定。唔係趕曬出去啊！明明你早兩日開會就決定咗陶謹申做主持噶嘛。如果你哋去，你只會成一樣嘢，就話坐喺嗰度嘅人一定係陶謹申同郭榮亨啊嘛。咁咪點解會係石禮謙坐嗰度？咁陶謹申就行落去。咁我又請石禮謙翻個位。陶謹申同郭榮亨咪要坐翻個位咯。嚇！咁如果咁好啦，如果石禮謙話佢唔走咧，咁點啊？睇下邊個，跟住落嚟石禮謙話：幫我同嗰個請啊，呢個就係打交啦。咁呢個就係抗爭啦。係啊，唔係咁係嘅，佢哋都蠢唔曬嘅嚇，佢哋都約咗開會同一時間係啊。咁咧同一時間咧，即係本週六啊，5月11日啊，早上9點就召開呢個會議，咁咧。大家咧就撳定333撈嘅直播台，係咪3331？我相信到時無線都會直播㗎，係啦，咁啊大家都會直播，坐定定就食花生啦。我又睇下你會搞成點，因為其實嗱就係咁樣啊嘛。你去到嗱，睇下邊個早嘅啫。如果你陶謹申早到嘅，你咪陶謹申坐喺嗰度咯。咁你5月10日好去啦，陶謹申。系啊，最好嗰晚你系通宵同阿郭榮亨两个吓喺嗰度扎营，系啊，喺嗰个喺瞓台底两个唔知做乜吓、啊。如果唔系你去到嗱，如果你早过石禮謙坐喺嗰度，早过秘书处嗰度，好啦，一嚟到我石阿陶謹申我哋坐喺度啦，好啦，欢迎大家啊，今日嚟到呢一个逃犯条例修订委员立法案委员会啊，我哋依家开会，我哋处理第一个议程，跟住石禮謙就话建制派嗰啲，唔系，根据内务委员会嘅指引吓，同埋我哋嘅表决系应该系石禮謙主持个呢个会议，你唔系主席啊，陶謹申，然之后边一个讲陶謹申，保安嚟就冇气场，保安嚟先有气场，保安嚟有气场，好啦，然之后陶謹申啦，有边个问噶？头先边个讲嘢啊？吓，我听到系咪李慧琼啊？系李慧琼，同我讲佢出去。佢唔尊重我呢个主持会议嘅法定地位，佢同我讲起嚟，其实咁跟住轮到蒋丽云啦，咁跟住又轮到何欣啦，系啊，陈克勤啊，嗰啲咁样做啊，咁样干捻晒佢哋出嚟，屌你老母啫，哇爽皮啊！但系会唔会咧？喂，如果真系赶晒，咁我称呼你一声陶主席啊！系啊，大我真系叫你一声大佬啊！系啊，系啊，啊连我都要叫你一声大佬啊！陶主席，我啊叫你做陶主席啊，真系。系啊，系啊，你系你啊咁。如果唔系咧，sorry 啦 ，sorry 啦。嗱，其实咧事情点样发展咧，就真系唔知道。我觉得咧，到时会系点咧？你陶謹申，
如果遲過人哋出現就冇得好講啦。嗯，都幾樣衰啊！保安實趕你走，嗯，實拉你走。咁啊，到時就一如以往啦。係啦，真係冇戲唱。係啊，到時就一如以往噶啦。冇戲唱啦，真係。保安嚟到你咪焗住俾人抬出去咯。嗯，跟住快必嗰啲咪出嚟。慢必啦，阿慢必啊，毛孟靜啊嗰啲咪出嚟。就系咁样啦，跟住民主最黑，系啊，民主最黑嘅一日啦。跟住你哋有你哋开记者会，佢哋有佢哋开会，跟住就佢哋有，跟住就系啦，选主席吓，唔系选主席先嘅，佢哋咁佢哋好快嘅啫。而家选完主席即系表决咯，系啊，表决，嗯好啊，嗯好啊，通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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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哎，3:3下午茶，啱啱好通过，搞掂，啱啱好通过呢个逃犯条例，系啦，吓。就完咗啦，唔係完咗逃犯條例，係通過喺呢個法案委員會度通過就直接交上大會。咁即係通過啦，交得上大會就係。咁咪仲有二讀，仲有一讀同二讀，仲有程序嘅。係啦，咁睇下你哋修訂搞唔搞得切咯，係咪 ？OK， 得 OK， 唔緊要啦。嗯，我講緊嘅係，哎呀，我唔係香港添嗰日。如果坐先都照台。啦系嘛？哎嗱，呢个就会出现咗另外一个情况嘅，另外出现咗。如果佢嘈紧身到先，建制派都仲有计噶。我哋出大厅开，这个会议厅已经被泛民主派霸占咗啦。啊，咁啊，我哋唔紧要，我哋去大厅开。啊，佢哋咪继续做佢哋嘅嘢咯。你出唔出啊？你跟唔跟啊？唔跟你照样喺呢度开，政府照样同你讲，你呢一个秘书处啊，秘书处就照样同你讲，你哋喺呢一个厅仔呢度开嘅会咧，系唔系唔合法？系啊，我头先嗰句系咩话？违规违诶诶，唔系正规嘅会议吓，又系咁样讲嘅。其实你呢一关过唔到咧，难啲啦，你就冇噶啦，难啲啦，你就冇噶啦，吓难啲啊。打啦！19个泛民入咗去。嗱，我觉得呢打唔系话唔好。黐线，嗱，我入咗去先，唔好俾佢入嚟咪得咯。又唔得啊，梗唔得啦。点解唔得？抗争系咁啦。咁如果陈德勤喺门口就讲得啦 ，OK 啦，陶锦湿得啦，你做主席啦，你做主席，我想入嚟开会得唔得？啊，你唔俾佢入嚟啊，黄师又闹你噶啦嘛。抗争系咁噶啦。诶，呢个系你嘅，呢个系我嘅抗争，你嘅标准啫。啊，你呢啲港独捻咁啊，是但啦，你中意话我乜做乜啦，你热狗又好，教徒又好，你中意讲乜都得啦。吓，咁但系如果陈德勤同你讲得啦，得啦，陶锦新你系主席啦，我想入嚟开会得唔得啊？啊，你唔开门啊？咁与你不合啊？咁如果系咁咪开咯，即系总之佢妥协咪开咯。咁如果系咁啊，搞做完啦，佢哋今晚开都得，唔可以啊嘛，唔可以咁样啊嘛，系嘛？嗱，你最差就系咁样啊，对付无赖，你又要讲道理啦，系啊，你又斩教，你对付无赖嘅唯一一样嘢就系无赖过佢啊嘛，咁你先可以做，你可以对付无赖嘛。我觉得咧，你又要趁呢个时候咧。趁呢个时候咧，你哋要出咗声明，你断咗啲秘书处后路先。嗯，啊，我哋你要声明咗今次呢一个会议系绝对系合法嘅。嗯，啊，而呢个内务委员会咧嘅主席咧已经选出咗啦。吓，啊，嗯，吓，希望大家希望建制派唔好再折外委员会，法案委员会系啦，希望建制派唔好再节外生枝。嗯，吓，啊，星期六。翻嚟开会，准时翻嚟开会，嗯，尽快处理呢一个逃犯条例嘅修订，嗯。我哋都好心急啊！法案委员会吓，以维护法律嘅公义。嗱，屌啦妈，我系你，我就搞捻咗呢一个先，系嘛？因为嗱，如果系嘅话，你循翻呢个方向做咧，你反而之前涂谨申你嗰啲讲道理咧，反而你都仲讲得通啊。嗯，如果唔系你等到星期六你先做咧，嗯。唉，屌你咩嘢，挺收皮啦你哋。嗯，咁我都相信收皮多噶啦。有冇出到声明啊？暂时未有。咁咧，点解我哋觉得收皮多咧？咁咧，其实咧喺呢个星期六啊，5月4日嘅时候咧，咁咧有其实咧都有一个叫反送中集会嘅行动嘅，咁就喺呢个立法会出边嗰个即系煲底咧，大家。
簡稱佢即佢哋簡稱嘅煲底。煲底係。咁、啊、就集會嘅，咁咧個集會人數咧就都相當多，咁有成300個嘅。咁咧就白白咧斷送咗13万嘅數字啦。明明嗰日遊行就有13万。嗯。一叫你出嚟班你班契弟出嚟包圍咧，就得翻300。嗯。咁咧，其實咧，你都，但係咧好搞笑喎。佢咧除咗呢、這個，即係佢喺呢個反送中啦。咁咧民陣咧喺差唔多完嘅時候咧，跟住之後咧都係呼籲大家出嚟六四集會啊。咁佢其中一個口號就話咧，今年即係啊，其中有呢個民陣召集人啦，呢、這個沈志傑咧就話咧，今年咧分分鐘係最後一次六四集會。使唔使咁低裝啊？係，明明呢個係反送中，明明今年就30周年，咪咯？點會少人嘅？咪咯？你講少咩？嗱，咁咧其實咁睇小香港人嘅、啊、你，我覺得咧即係好搞笑嘅，即係你有13万嘅數字嘅時候咧，你唔去做啲嘢，反而咧你去另外再叫人去集會咧，其實個數字一定低嘅。但係其實我估唔到低到咁噶。300啊！但係你唔會去翻130000啊嘛？你如果你一嗱，你唔去130000，你哋都俾翻1万個我、啊。你而家冇得講，因為你而家得300人啊嘛。嗯、你唔可以揦住嗰130000人講。而家你再揦住130000人，人哋就會同你講，你得300啫。嗰130000人都唔知係咪你叫嚟嘅？係啊，你俾錢請嚟嘅、啊。就白白嘥咗130000呢個數字啦。唔係有啲嘢唔係做得多就好㗎啦。佢有無奈嘅，大佬。啊，咁嗰日嗰個遊行，嗯，你搞又唔係唔搞又唔係，你嗰個遊行梗係搞啦。嗰、那個遊行食住佔中九子個勢梗係搞啦。你呢個集會唔使搞啦嘛。但係唔搞又少一個壓力，咁建制派就越來越苦咯。你而家冇壓力啦，而家冇壓力啦。你睇住嗰130000咧，佢都牛牛地地，而家得300人咋，佢睬你都傻啦。仲要得蘋果報嘅喎。石禮謙話：就算我夾硬嚟，都唔會俾人打啦。你得300人，係啊。我啲保安應該搞得掂嘅。係啊，300人。唉。好無奈啊！其實我覺得即係呢一件事，呢依家搞成咁樣係好無奈嘅嚇。咁、你始終你話呢、這個條例恐唔恐怖啊？恐怖係嘛、嗯？你香港人其實普遍關唔關心啊？我覺得都關心嘅。嗯，我覺得都關心嘅。但係大家明顯睇到嗰樣嘢係，我哋真係冇能力去做一個反抗啊嘛。嗯，係嘛？你當我哋每次一次又一次咁去話，有人去話俾你聽，哇唔得，哇呢條法例，哇唔得喎，惡法，嗯，我哋要反對到底喎、嗯，啊，由嗰陣時好多時都係啦，國民教育啦，嗯，電視發牌啦，嗯，普選嗰鑊啦，嗯，嚇、啊，選特首嗰次啦，嚇，嗯。咁到之後，依家入譬如每年嘅六四啊、七一啊，嚇、嗯，成日提住你嗰23条啦。嗯。到依家又突然之間咁多一個叫做逃犯條例啦，咁樣。嗯。你每一次去講親啲嘢出嚟嘅時候，你去俾我，佢話到俾我聽嗰樣嘢就係，我哋都冇能力。嗯。去抗議嘅。嗯。係每一次都係喎。係啊。每一次都係，喂，國民教育嗰鑊，你唔好覺得自己成功啊！其实，嗯，吓、啊，边有成功到啫？冇啊！就算政改，人哋转个形式同你继续搞啦，系咪先？即系正如我哋上次所讲，唔系我哋上一节所讲，而家搞都唔使搞添啦。系啊，系 啊，根本10年唔系话你讲嗰样嘢唔啱啊，而系已经行咗20年咁样嘅、那个速度，好似吓。嗯，系嘛？我仲使揾啲僆仔出嚟督你本土两个字、本地两个字唔讲得啊？系你自己都唔讲，你自己都唔会讲，唔系又或者系咁样，我咪俾你讲咯，系、咪？就好似嚟紧本土电影，嗯，唔使啦，佢哋落嚟拍本土电影咪得咯，得、嗯、得。
啊，以后冇合拍片啊，系啊，一齐讲啊，以后冇合拍片啊，叶柳又讲，系啦，容海恩又讲，一齐讲，以后于东拍嘅戏都系本土电影啊，屌你老味，使唔使仲同你搞咁多嘢啫？系咪先？唔系话你讲，唔系话你当日喺十年入边讲嗰样嘢唔啱啊，而系个社会已经行得太快啦。嗯，就系咁样咯。你送中条例，你到最后你都只能够讲嗰样嘢就话，唉，我冇，我又冇去过中国，系、嘛？我又真系冇犯过法，应该冇事嘅。应该咯。啊，你又唔好成日喺度危言耸听。嗯黐線！我真係我連去都冇去過，佢點拉我啫？要拉你，使乜你去過啫？我被 Iron Man 吸引住。係啊，對唔住，係啊，我都不斷咁望。你可唔可以碌開佢啊？但我又想吸引住，我被 Iron Man 吸引住咁啊，其實我見到人寫咧，就即係而家咧，泛民可以做咧，就好似委內瑞拉咁啊，即係你有你個政府，馬杜羅政府話自己啱，有我有我瓜爾多政府話自己啱，即係你有你話你合法，我用我話我合法咯，分庭抗禮咯而家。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可取嘅，咁我都。但你香港唔會出現呢個情況啊嘛。佢嚼硬你嘅。都係嘅。是嚼硬嚟嘅，唔係嚼硬嚟，唔係食滑嚟嘅。因為你冇，即係你冇嗰個抗爭嗰個意志，夠堅定啊嘛。你真係唔夠堅定啊嘛。你成日都要同佢哋講講即係講道理啊。冇道理好講啦，有道理，如果有道理講，陶謹申你唔會落得今日下場。係，我哋都唔使搞到今時今日咁啦。咪係咯，真係而家真係唔知做咩啊！而家佢哋兩個係。咁我就希望越搞越亂就越好嘅，我就希望係咪真係亂得起上嚟呢？希望呢、又或者真係星期六假九點鐘開會，可能九點半佢哋俾人收皮啦，咁就咩都唔使講。嗯，啊，咁樣，而家做嘛？做嘛？雨褸啊，係啊，頭先講埋啊，好快啫 ，send 咗個咁啊，呢兩日咧，啊，我又好奇怪嘅。五月天开演唱会啊，呢、个我相信好多人都知道啊。咁、但系咧，我睇东张北望咧，佢都有直击呢一件事、报道呢一件事、但系咧，佢披亲嘅歌咧，即系佢会播小片段啦，佢自己拍嘅嗰啲片段啦，佢哋都系唱闽南话歌嘅。究竟在于五月天嚟讲，佢闽南话歌同国语歌嘅比例占几多？以前多闽南话嘅，以前多闽南话嘅，以前多闽南话嘅，而家就而家、我少听啦，唔知啦。以前都多，喂，唔系话好多咯，即系有，即系一只碟里面可能有一首或者两首咁样咯。跟住唔知去到可能第四五只碟之后就已经冇乜闽南话啦。系咁样，咁啊，话说咧，咁佢就。即係始終呢幾晚都落雨啦，咁樣嚇。咁、我記得咧，尋日咧，阿、個新聞即係東張北望啦。OK，阿信有咁樣講過嘅嚇。都多謝呢一場雨，令我可以見到台下一片藍色嘅海。喂，嗰啲任賢齊嗰啲咧。即係叫大家舉起個電話又得啊，好靚下低。係，唔係佢有熒光棒㗎啦，唔好舉太多嘢啦，落雨啊。咦？有熒光棒啊？咁咪唔環保咯？我記得係有㗎。嗱，咁咪唔環保？呢啲碑嚟嘅，燈嚟嘅。哦，燈嚟嘅，唔係熒光棒係嘛？係啊。咁咧就話説咧，呢度就係即係有一個叫做即係綠色地球嘅呢個 page 啦，咁樣。佢話第二個晚上啊，喺五月天演唱會門外做 green event 減費推動啊。昨晚嚟咗五位中學五年級嘅女孩子，佢哋就話啦，老師轉咗義工招募俾佢。中午啊，中午啦，有咩中學五年級女孩子嘅啫，轉了義工咩叫轉了義工啊？轉了義工招募即係點啊？即係轉化啦，唔知啦，是但啦。起初五個女孩就拍拍醜醜嘅啲乜乜嗰啲咁樣啦。咁啊喺佢哋咧就係將佢哋就要收集演唱會嘅燈棒啦，同埋將呢、這個咩啊？一邊請觀眾們離開前妥善回收自己嘅塑膠廢物哦，咁樣。演唱會完結時啊，其他廢物唔使。
系咯，佢哋有一个更伟大嘅任务啊，就系将观众交俾佢哋嘅即弃雨衣啊，上面嘅绳啦，或者手袖嘅橡筋啦，因为呢啲系回收唔到嘅，因为即佢系内置嗰啲啊，即系佢哦系啊，即系譬如个袖口呢度会有橡筋噶嘛，咁佢就要掹走佢，如果唔系咧，呢啲胶袋咧就回收唔到嘅咁样。咁啊。系啦，晚下大雨吓，咁啊，寻晚落大雨啦，二万几个观众咧都排到二万几个观众，咪多个红馆？佢喺迪士尼啊嘛，但系得个红馆嘅，但系得个你企啊嘛，露天喎、啊，企啊嘛你，系喎系喎系喎，二万几个观众大都穿上大会派发嘅雨衣，支持回收嘅观众纷纷将雨衣交到我哋嘅回收站，年轻女孩们手起剪落啊，当然仍然远远追不上废物。製造嘅速度啦，但見觀眾將一件件嘅雨衣堆在他們身旁，女孩們低頭默默的剪啊，不停剪了一個小時啊，待離場人潮開始散去，才輕輕吐出一句：唉，一時的方便。旁邊的大朋友觀眾聽到，無奈地對他們笑了一笑，但然後呢？很实在的真实体验。演唱会今晚进入第三天，看来雨还是会继续下。大雨让现场的绿色推动工作加倍困难，期望观众们能多主动点，支持各项的环保减费及回收呼吁，多支持我们义工队的工作。咁样，做得咁晦气，唔好做咯。我觉得两难啊，两难。系嘛？五月天开演唱会，每年嘅五月开呢、这个都梗噶啦，大家都预咗，系嘛？即系我觉得如果佢要去到咁样讲嘅时候，即系可能天公不作美啦。呢几日落雨系嘛，大家都五月啦，五月啦，梗系要有雨落噶啦。呢、这个亦都好难避免啦。你冬天搞咪得咯，但系又唔得，我咪要改名咯。十二月天、九月天咁样都唔好听啊！十月天咁样，十月天又好敏感啊，对佢哋嚟讲，室内搞咪得咯，冇错啦。但唔系，我觉得呢、这个，我觉得呢个系好两难嘅、我觉得咧最低能就系咧，你唔室内搞冇问题嘅，你唔好派雨褛咪得咯。嗱，唔派雨褛就烦啦。啊，担遮啊，自己带雨褛咯。如果冇咧？点会冇啊？你买件唔使即弃嗰啲都得啦。不过去到最嬲尾，佢哋都买即弃。因为嗱，边个做丑人噶嘛？呢件事。五月天，我当成呢就五月天搞嘅。我又觉得好低能喎、啊。即系你呢啲诶咁嘅环保团体又好，点样都好啦。即系好多人都支持酒饮管啊嘛，系咪啊？系啊，系咪啊？好多人支持走咁佢，咁你走一件区区嘅雨衣有几难啊？所以我咪就话呢个系边个做丑人咯、啊？咁梗系主办当局做丑人啦、啊。但系唔得啊嘛？点解唔得？大家都唔通 ？OK 啊，冇问题嘅，即系我好似我哋咁啦，我哋咁。我哋用我哋问大家攞支饮桶都俾人屌妈擦鞋。唔係 OK 嘅，即係我覺得 OK 嘅。係咪呢個角度啊？你可以用呢個角度，或者你用另外一個角度、就是，就係有啲即係有啲我哋都睇過一啲坊間嘅，就你唔走飲，即係你呢間鋪頭唔走，佢咪唔幫襯你咯，係咪啊？你唔走雨褸，我咪唔睇你五月天咯。印埋自家個雨褸 ，Mayday 啊！咁咪就係唔環保咯？你回收，你明？所以應該對準政權係嘛？你明唔明？你回收都因為你已經用咗，所以先要回收。你如果連呢一件雨褸都冇，你就唔會有垃圾啦，直頭你就唔需要回收啦。真的五迷是不会钓鱼衣的啊！系啊，得五迷是环保的非五迷就不环保的即系呢个掉亲的都不是唔系五迷啦，五迷系啦，即系佢嚟呢个白撞啊！系啦，佢以为是看 Marvel 嘅，以为看 Avenger 嘅，咁就大人物啦。即系我觉得是咁噶嘛，即系你有阵时候，即系我觉得你走音管，你都因为冇咗音管啦，咁你咪唔使回收支音管咯。系啊，你咪冇咗。但系事实上是落雨啊嘛。咁。落雨咪落雨咯，你去好多地方去睇音樂節，落雨都唔會有人派雨褸俾你噶，你都係自己帶嘅啫嘛。有啲人唔用添，淋到成身都係，
我唔知点样娇生惯养啊。你讲起好似系喎。系咯。都唔 hardcore 嘅呢啲 fans。你扮咩雨褛啫？你落雨啊落雨噶啦。你啲迷都唔 hardcore 嘅。落雨啊落雨噶嘛。系系。落雨都照听噶啦。我担遮。咁又阻捻住后边咯。咁就你就未免太过未变身前嘅 he man 啦。落。喂，落雨担遮天经地义。系，但系你系 he man。不過未變身咁樣，我覺得唔派就 OK 啦。但係又真係落緊雨啊嘛！一係唔好聽，一係照聽。唔係啊，我覺得應該咁。我覺得個正常嘅情況應該係咁嘅。正常應該點咧？落雨嘅取消，佢就照印，佢就照印呢件雨衣，就照派。啲 fans 去到，如果落雨就照用。嗯。然之后啲环保团体见到你哋用咗咁多个胶雨衣，就照闹。嗯。咁就诶，咁就 OK 啦。系啊，系啊，搞掂晒，就唔使搞得咁辛苦嘅。即系话咩五迷是不会掉雨衣啊？咩嗰啲咁嗱，老实讲，你问我都系啲嘅。如果真系 fans。呢件雨衣印咗字嘅屌，你话就咁一件垃圾袋，佢就唔攞啫。印咗字啊，呢啲嘢仲有日期添，顶你个肺啊！2019又有日期添，我梗攞翻去留念啦，我梗攞翻去裱起佢啦。咁五迷应该会嘅，系咯。我见到我都有睇过五月天，不过我喺台湾睇嘅，佢哋咧嗰啲彩绳，嗰啲绳咧，即系嗰啲咧彩带，逐条逐条系啊，逐条逐条执，有印嘢嘅咩？啲彩绳冇噶嘛，冇黐线啊嘛，逐条逐条攞翻去噶，即系袋住啊，跟住又要俾分俾其他人。下次嗰啲喷嗰啲彩嗰啲纸碎嗰啲，执两张执卖俾佢哋，花钱卖俾佢哋，卖俾佢哋。是喎、啊、吓、啊、我有带回家晾干后收藏真的不舍得掉。但唔系我哋唔系讲緊呢样嘢嘛，你唔掉、啊、你摆喺屋企。掉的应该是非五迷。唔系嗱，我咪就系讲样嘢囉，你唔掉你摆喺屋企，佢迟早都会变成一件垃圾。嗯，佢迟早都会变成一件挥发唔到嘅，即分解唔到嘅垃圾嘛。你一摆咗喺屋企就已经系垃圾嚟㗎。唔系你用咗已经而系制造咗件垃圾啦。系啦，你一派就系垃圾。系咪咁？如果唔系，你应该呼吁我用多几次饮桶啦。嗯，你唔系呼吁我唔用饮桶啊嘛。讲开用多几次饮桶咧，我就真系见到有用多几次饮桶。用可以用好多次嘅饮桶啦。咁咧，我喺一个即系跑马拉松嘅地方。嗰個 page 咧，咁啊見到有一個就叫做樂用啊 ，enjoy 啊，咁呢個團體啦，咁佢有呢、這個入，佢話佢聲稱啦，呢、這個飲管咧就容易洗、容易清潔、好用，即係衞生嘅，咁就係呢個飲管租借服務。嗱，租幾多錢咧？我先講下呢支飲管嘅結構先啦、嗯。因為其實咧，我欣賞呢個設計其實，嗯、因為咁樣咧，真係會易洗好多。係，因為你唔使插枝啊。係啦，你係真係你可以，即係你其實可以撬開成支飲管，成支反出嚟嘅可以。即係佢係一個好似有個扣咁樣嘅。佢應該用膠嗰個扭力去扭嘅，扭實佢嘅。係啦。咁可能會出現少少漏水嘅情況，嗯、但係正路就唔應該應該就影響唔到你個使用。係啦，即係你唔會，即係唔會一即係其實佢係係啦，即係其實佢就係一塊長方形嘅膠捲埋咗啫。嗯，啊，你就隨時可以咁樣掃開、撬開佢嚟洗，呢、這個就易洗啦。係依個我欣賞嘅呢個設計，我都欣賞嘅。係啊，仲要係最底四嗰樣係咩啊？佢真係要係膠。唔係紙，又唔係玻璃，佢真係要膠。當你手頭上拎住支飲筒，喂，你唔重用，你真係好冇人性啊！當你拿住呢支飲筒，撲街嗱，你冇同我洗唔到啊 ！O K 嘅，我自己一支，我自己重用我 O K 嘅。咪就係你個女都要有一支咯，你老婆要有一支啦。但係咧，如果擺喺個兜度。摆喺度，写住饮管租借，几多钱我唔知啦。租借系啦，租借当佢一蚊啦，当佢一蚊啦。系啊，跟住摆晒啲饮管喺度，咁啊就话俾你听，即系啲容易洗嘅，即系你饮完咧就可以放喺呢个胶，佢隔篱有个兜嘅，你放喺度，咁啊饮管就仲洗。佢仲要我胶袋包住，个胶袋嚟嘅系。系个胶袋，好干净啦，系咪啊？好干净，卫生啦，起码都要卫生啦，卫生啦。唔知道你之前飲過啲咩噶嘛？同埋唔知咩人飲啦？你飲唔飲？你飲唔飲？
唔知几多钱当你一蚊啦，或者唔好啦，唔好当唔使钱啊，借俾你，跟住你饮完就掉翻落个兜度，佢会洗，跟住摆喺度，你饮饮，你用唔用 ？Sorry， 唔用。咁但系唔系啱咯。唔用咪啱咯，啱啦，唔用咁咪即系用环保啦，环保咯，系啦。嗱，我觉得呢个系一个援兵之计嚟噶嘛，嗯，系咪？嗱，麦当劳，我觉得可以参考呢个方法，嗯，系嘛？提供饮管，提供啲好卵污糟嘅饮管，嗯，或者唔好啦，咁样啦，就咁租借啦，即系借俾你啦，系啦，系 OK 借俾你，借俾你啦。然后隔篱你仲要好似啲人筹款咁样，要放定啲100蚊纸落去噶嘛，系咪？咁你就旁边你要放定一个就咁样啦，攞个袋入住，放几支用过嘅，系啦，有啲佢示意，系啦，要示意俾市民听咧，俾食客知道咧，就系用完。还嘅时候就插翻落去，系啦，我哋有人使噶，环保系啦。如果去到咁样嘅时候，我包你饮管，冇人敢攞，我唔敢攞，系啊，我都唔敢攞嘅啫，我自己带桶啦，得啦。我觉得呢一件事咧，再可以再进化得落去嘅，嗯，连啲交叉啊、胶根啊、竹签啊、筷子啊、环保胶盒啊，系啦，欢迎大家食完饭啊，唔系啊。你俾麥當勞嗰個紙盒啊！嗱，嗰個按如果你外賣咧，你就俾按金嘅，咁可能俾10蚊按金，跟住之後咧，你還翻個盒翻去，佢又俾翻10蚊按金俾你，咁佢個兜咧就使。哦 ，OK OK， 誒，都得喎，都得，包保你個個都帶自己帶個飯盒去，必定達到環保嘅真諦，簡直就呢個就係咩啊？環保七雙拳啊！係，但係前提就係。你睇下你会唔会执粒先咁解嘅啫？环保七伤拳啊！唔系，但唔系啊！嗱，只要我哋好似头先我哋咁讲，可能你会觉得我哋好轻佻啊，唔知。但系唔系 work 噶，起码我哋唔会用先。系咯，即系我宁愿唔用桶啫。系咯，咁其实嗱，你变相嗰样嘢就系咩？即系好似头先讲外卖盒嘅嗰个按金要租咁样嘅时候，咁你咪咁如果啲人唔还，你咪当佢系买咗个盒咯，买咗个盒咯。咁呢个就佢仲从唔从用呢个就讲佢嘅人格嘅问题啦，系咪先？系啊，道德操守系啦，呢个就系啦，讲佢嘅人为道德问题啦，就唔关大家事啊嘛，系咪？咁但系你可以做嘅嘢都做咗，即系你起码你会令到。市民会觉得就是说不要那么轻易去用到胶制的餐具。嗯。那你对于环保都叫做行进了一大步。好大步这一步。是啊。连我们的饮管撚都不用饮管。啊、你的长极都烂不到那么大步。是啊。我肯定。我不用啊真是啊。啊那但至于你说不用这样说、啊、那不出街吃饭都环保啊。咪翻屋企自己煮咯，系翻屋企，前提你屋企有雪柜先。哎呀，呢啲不行啦，咁样样，咁啊好啦，今个礼拜到呢度啦，咁我都两个几钟头啦，啊咁样，诶，咦，嗯，你下个礼拜唔嚟？系啊 ，set 埋未必嚟到喎，睇个势，可能嚟到咧。你几时翻啊？星期同倾中。仆街你自己几号翻？你自己唔记得嘅。记得咗，睇下先。如果唔俾机会你讲啦。十，喂喂喂喂，我14号翻。我十四。嗯，星期二嚟嘅。扯咁即系玩嘢啦。咩啊？你早一日翻唔得嘅。唔得啊！真系。机票系14号啊嘛。港珠。啊，不过我14号早翻喎。系啊。你嚟唔到啦，唉。未必喎，睇下点先咧。順利咯，敷衍我，好，下個禮拜，好啦，好，下個禮拜見，下個禮拜見啦，拜拜。